收聽嘅係96.9希望之聲三藩市 Oakland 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如保留修改或拒絕嘅。又到咗今石良緣嘅節目啦，我係石頭，我係梁師傅，我係阿 Lin。咁每一次咧，我哋嗰個節目嗰個音樂一開始啊，提頭音樂一開始咧，我哋梁師傅就開始做嗰個體操噶啦，係啊，係咪啊？伸下四肢啊，喐下，係啦，少少熱身咧，同埋咧都可以俾我哋嗰個情緒咧帶動起嚟，係咪？咁啊，我哋自己開心，我哋聽眾朋友聽到先至好開心，冇錯啦，係咪？冇錯啦。好，咁我哋聽眾朋友咧，而家大家收聽嘅係 FM 96.9，咁我哋嗰個節目咧叫做金石良言。我哋三個咧，石頭啊、梁師傅啊，同埋阿玲咧，周一到周五朝頭早10點到12點鐘，都會一路陪住大家過一個好輕鬆、好快樂嗰個時光噶。咁啊，晏晝嗰個4點到6點鐘咧，仲會重播。所以我哋翻工啲朋友咧，大家就唔使驚啦。到咗晏晝咧，我哋都會再陪住大家放咗工之後，有一個好快樂嘅時光噶。咁啊，梁師傅咧就每日都會同我哋帶嚟好嘢嚇，又好食啦、好睇啦、又好味嘅嗰啲餸菜啦。咁啊，當然最好以後就係呢個阿梁師傅嘅徒弟嚟煮啦。係呢個有機會嘅，有機會嘅，因為佢真係悟性非常之高。OK，同埋技性都幾好，係咪？我同佢做過嘅節目咧，哇！成2年前嘅節目，佢都仲記得一清二楚㗎。犀利，可以餅印一樣印出嚟㗎嚇。所以咧，大家都已經可以提到咧，就係哇，阿玲哥好忙㗎，喺呢度咧咁開心，由頭講到尾。梁師傅咧又陪住我哋大家煮餸㗎喎，咁啊，好似我啲舌頭冇咩嘢做㗎喎。其實大家冇會哦，我啲舌頭喺呢度都好重要嘅。咁啊，呢舌頭咧會聽緊大家嗰個熱線電話，咁啊知道大家咧想同我哋傾啲咩，同時咧大家有啲咩想點啲歌。咁我啲舌頭哥咧喺呢度咧都會幫我哋送啲好好聽啲歌俾大家嘅，冇錯啦，係嘛？咁啊，舌頭我哋都講一講我哋嗰個熱線電話號碼。好，我哋嘅熱線電話係888-275-1628 888-275-1628。咁我哋呢個節目咧，早上10點到12點咧做完之後咧，咁我哋嘅錄音咧會喺晏晝嘅4點到6點會重播嘅。所以咧，如果你早上聽梁師傅嘅菜啊，聽得唔係好清楚，或者係已經做唔切啊，咁唔緊要，咁你將啲材料準備一下，晏晝嗰陣時咧，聽住4點到6點嘅節目嗰陣時，你亦都可以重新做呢個菜嘅。咁兩樣都唔耽誤啦，咁你都可以聽完記完材料先，然後晏晝先做都得，都冇問題。咁我呢啲聽眾朋友咧，大家千祈唔好誤會啊！就話係咪會一定要諗住話點一首歌俾邊個朋友，或者今日真係有啲咩好重要啲國際大新聞要來傾下先至可以打我哋嗰個熱線電話嘅咧？唔係咁樣嘅，大家有啲咩想同我哋傾偈嘅？譬如話阿玲啊，以前都喺學緊教育啊，同埋咧亦都會同專家做咗嗰個男來女往嗰個感情節目，都已經做咗好長時間啦，自己都舌頭講噶，唔係我自己講噶。梁師傅講過啦，賣瓜唔可以誇瓜田噶嘛，咁啊都算係一個知心個朋友，可以同大家你一齊去交流下。咁啊同埋咧，我哋啲女人啊，其實男仔都係一樣噶，好多時候咧有啲咩心事啊，其實真係需要一個聽眾，唔可以話需要一個老師喺呢度嘅。所以咧，阿玲咧一定係最好個聽眾喺呢度嘅。所以我哋大家咧都打咗熱線電話上嚟啊，888-275-1628 888-275-1628。同埋咧，有時候咧，我哋其實喺台陽鋪呢度有啲商家啊，佢哋其實都好積極噶。梁師傅喺梁師傅呢度啊，已經我哋都知道要最少都係2到3家商家咧喺我哋嗰個節目嗰個時間咁啊。咧亦都會話俾我哋知我哋今日有啲咩特別優惠，或者係呢排有啲咩特別優惠，咁啊咧我哋都會去幫大家去提一提，係咪咁樣噶？我哋聽眾朋友係啊，咁我哋聽眾朋友唔使驚嘅話，哇係咩呢啲商家會唔會講大話？我哋都一定會實地會幫你哋睇下係咪咁啲嘢係咪真係咁靚嘅？睇過之後先至會喺嗰個廣播裏邊咁樣話俾大家聽嘅，所以大家都放心啊，係咪？梁師傅唔俾人收買人心嘅，係啊，所以咧你唔好以為俾啲燕窩俾啲光瑤柱我，你又氹唔到我啊！就同你猛咁賣花讚花香咁樣啊！其實咧有陣時咧
就算佢我哋唔同嘅商家咧打電話上嚟，如果我哋聽眾朋友咧試咗之後，你覺得點樣？你可以打電話上嚟有一個反饋，咁樣嘅話大家都會知道。咁你以後商家知道我哋一定要真材實料先可以打電話上嚟，係咪？係啦，冇錯。如果唔係嘅話，唔可以隨便打電話上嚟。咁咧就慢慢咧就我哋打電話上嚟同我哋聽眾朋友分享呢啲優惠啊，呢啲好產品啊，咁嗰啲都會啲產品會越嚟越好，越嚟越精啦。冇錯啦，就會更加係使我哋呢個節目咧更加出彩嘅。咁其實咧，阿玲唔單止呢個心理專家嚇，其實你睇下我哋阿玲日日都好似隻雀咁喺度咁，佢因為真係化妝好嘢嘅，咁啊冇錯啦，好嘢嘅，咁啊化妝嘅技巧啊，護膚美容咧，呢啲真係一定要請教佢啦。冇錯啦，我雖然係男仔唔化妝啊，但係我都要護膚噶嘛，當然啦，咁所以咧一陣間咧，你有時間要教下我哋點樣護膚啊？一定噶啦，我啲男性先喎，好得。一齊啦，一齊好啊！我哋琴日咧，拎喺最後嗰節咧，本嚟想講我哋要講防曬㗎。係當然啦，因為時間嘅關係咧，咁佢冇乜機會啦，咁佢都冇嬲，咁我不如留翻聽日啦。咁其實護膚防曬呢啲咧其實係好多知識要講嘅，好必要嘅。咁慢慢嚟。咁我哋反正呢個節目咧，日日都有咁啊，一日講啲，一日講啲，大家每日吸收啲，冇錯啦，潛移默化，到時咧就會變咗專家啦。冇錯啦，係啊，即係聽得多會入腦啊嘛。唔使話揾支筆寫低，有一陣唔見咗張紙咁又乜都唔記得。係啊，同埋咧，我哋每一日講少少咧，就好似梁師傅喺我哋呢個節目裏邊教我哋煮菜一樣。每一個步驟咧，梁師傅需要等緊我哋啲聽眾朋友去做料理好做好呢嗰個環節㗎。咁我哋都會等住大家㗎。護膚保養你都係一樣個道理嚟㗎。咁我哋每一個步驟今日講過㗎。咁啊今晚咧，我哋就試一試，做咗幾次之後咧，你唔需要人仔提你自己就變成一種習慣嗰時咧，就可以俾自己呢保養得好好噶啦。非常之好。係啦，所以我哋有時間咧就講多啲，冇時間咧咁我哋就講長啲。但係咧呢啲重要啲好重要嗰啲信息咧，都會慢慢咁講俾我哋啲聽眾朋友知道噶。冇咗啦。好，咁梁師傅啊，好多我哋呢度好多聽眾朋友都係你粉絲嚟嘅。咁我哋今日咧煮咩菜咧喺呢度就話俾我哋聽眾朋友知道噶啦。係今日咧就教大家整燕窩啦。咁咧就琴日我都提過下噶啦，因為咧仲有一啲黃芩咧，黃芩之前咧即係我教大家做素菜咧，都可能已經發咗有一啲，可能發多咗啊。發多咗我就教大家咧揾啲水浸住佢。然之後咧封好佢之後咧擺入冰櫃嗰度，咁咧冰住佢咧，你即係1-2個月都冇問題嘅，幾時攞翻出嚟用就得。咁我諗下，剩翻你一定要用㗎，係嘛？唔係餐餐食齋㗎嘛。係啊。咁我諗下，黃芩我知道咧係可以做糖水嘅，咁所以咧我就將佢咧配埋燕窩一齊去做一個黃芩燕窩燉鮮奶嘅。所以係糖水嚟㗎。係甜嘅，甜嘅，我啲女仔時中意噶啦。呢個世界就冇唔中意糖水啲女仔噶啦。就算係有減肥嗰啲啊，佢都有換一個咧好安全嗰個配方嚟食少少糖水嘅。仲要揾個好好嘅藉口嚟食糖水。同埋咧食完之後咧，仲有換一個好好嘅方式咧去消化咗嗰啲糖水添。嗱，而家你啲甜度咧，其實就係因應你。如果你話我好怕甜啊，落少啲糖就得咯。但係你當然啦，你出去糖水鋪嗰啲冇得你揀啊。佢你冇得話我少糖啊咁，少糖聽日先啦，聽日見啦，翻屋企啦，聽日啦，你一係預訂啦嚇。係啦，價格咧就翻啦，因為特別為你煲過一盅嘛，係咪？最怕佢就係喺真係糖水嗰時咧，下邊加啲熱水俾你，咁搞掂嘅少糖。溝淡嘅，我溝淡咗，哇！係咁又冇咁樣。石頭一講到我驚啊！我每一次講少糖嗰時，原來都係咁樣少糖嘅。咁啊，自己做咧就最穩陣噶啦。咁呢個糖水啊，其實就係材料，我正話都講咗啦。呢個黃芩咧、燕窩啦，仲有呢個鮮奶咧，仲有加啲冰糖啦，因為甜啊嘛，冰糖咧。咁咧，如果你話我仲想加一啲稍為即係比較
香啲嘅味道咧，你可以抌2粒呢個不杏落去嘅杏仁啊，不杏仁落去，咁你可以咧就稍微中碎少少，容易出味啊嘛，因為我燉嘅時間好短嘅啫，咁所以咧呢個隨得你嚇，咁啊好簡單。我哋係咪？仲有時間咯。咁我先講呢個糖水先啦，因為咁簡單。好。然之後我再教大家做另外一個燕窩嘅菜式嘅。咁咧呢個黃耳，我哋用濕嘅啦，即係發好咗嗰啲黃耳啊。用5個安士燕窩咧，濕嘅發好咗咧，又係大約5安士度。嗱，我啱啱整咧。我發咗1安士嘅燕窩咧，佢真係可以發到5.5安士嘅燕窩。哇！咁好嘅燕窩喺邊度買嘅，梁師傅？呢個啊，真係多得阿 Jackie 啦，豐盛行啊。因為我知道咧燕窩咧，佢唔係話每一個你買嚟你都可以發到咁多嘅，通常情況下咧可以發到1:3、1:4都1:4都已經算唔錯噶啦。所以你一講我都唔需要問下其他嘅，你講一個發到1到盧配，好似盧配咁樣嘅，接近盧配啦。咁呢個燕窩就應該係幾靚噶啦。係應該係幾好嘅。你講起嗰個豐盛行 Jackie， 我亦喺呢度都提過起佢幾次噶啦。海鮮咧咩佢嗰度都有嘅係咩？係啊。嗱，佢地址就係1024都板街，即係唐人埠啦。金門餅家對面就係佢啦。OK。好。咁咧佢而家咧仲有佢自己咧用佢個招牌啊豐盛行嚟出產咗佢呢個燕窩，因為佢跟呢個印尼一個燕窩商咧就合作咗。之前大家試過噶啦，佢亦試過佢啲產品。咁咧就覺得佢靠得住。咁所以咧就將佢個豐盛行嘅牌子打咗落去，就係叫做豐盛行嘅牌。咁咧佢係叫做4個 A 嘅，4個 A 嘅。咁咧就有啲3個 A， 有啲2個 A 嘅，佢個4個 A 嘅。OK。咁咧一盒咧就係半斤裝嘅，半斤即係等於大約12安士度啦。12安士，係都算大㗎啦。價錢都唔錯嘅喎。幾多錢？而家咧就佢話賣300蚊。哇！12安士賣300蚊啊！我知道出邊咧有另外一個燕窩嗰個品牌，其實都大家都比較知道得多㗎，水晶嗰個係咩？係啊，嗰啲要400幾嘅。係啊，我記得仲係8安士添。係啊，得8安士就唔係咁多嘅。其實咧通常我哋有啲聽眾朋友可能唔知道有咁一個規律，就喺一間公司咧，如果佢開始做緊佢自己嗰個品牌嗰時咧，咁其實咧通常嚟講係一個比較好嘅機會嘅。點解咧？因為如果我哋要由第二度進貨，咁樣咧佢嗰個品牌咧，因為我哋知道除咗你自己嗰個原材料啊，咁知識產權知識產權係而家都係錢嚟噶嘛？係啊，係人哋嗰個知識嚟噶嘛？係咪？所以咧，如果你係預咗貨喺其他人嗰個品牌嗰時咧，到咗你呢度，你一定每一個商家都都有賺少少錢噶嘛。所以佢嗰個價錢你一定要往上邊咧提啲幾成都提佢啲啦，係嘛？但係咧，如果呢個商家佢賣嗰個咧係佢自己嗰個品牌咧，一般嚟講，佢前邊咧真係一個供應商噶，所以喺佢自己鋪頭裏邊賣自己嗰個品牌，佢就唔需要另外再加一成嗰個價錢喺嗰度啦。同埋咧，因為佢喺自己鋪頭買自己嗰個品牌咧，佢一定有保證佢嗰個質素喺啲嗰度嘅品質喺嗰度嘅。明咧佢即刻就炸咗佢自己嗰個牌子嚟㗎，係啦。佢幾時？我記得佢以前就冇嘅，冇自己品牌嘅。冇呢個冇。佢幾時開始做㗎？呢個大約係1個月到啦。1個月到所以咧，如果我哋聽眾朋友聽到大家咧明咧可以去嗰度睇下阿 Lin 自己嗰個經驗，因為我以前住喺澳洲嗰時咧，我去啲 supermarket， 我就發現咧，同樣都喺嗰個朝頭早嗰啲時，嗰個叫咩嚟嘅？cereal 係啦，同樣都係 cereal 但係咧，佢嗰個味道都係一樣嘅。但係一個咧就係好大公司品牌嗰個，另外咧就係自己嗰個 supermarket，佢嗰個包裝咧佢比較簡單啲嘅，因為
降低嗰個成本啦噶嘛。但係個味道咩都係一樣嘅，一啲差別都冇。但係價錢你真係有便宜好多嘅，所以嗰時咧我喺嗰時就已經學咗呢樣嘢噶啦。所以我時咧有時每一次去一個新比較新嗰個商家啊或者 supermarket 啊，我都會睇一睇佢呢個商家有冇出產或者賣自己公司品牌啲嘢嘅。都幾好啊！但係咧，又講咗呢個咧，就佔咗梁師傅講個糖水個時間咯。咁啊，等少少時間啦，我哋俾聽眾朋友休息一陣，再詳細講第二節，好嗎？好啊，咁啊，俾我哋聽眾朋友休息一陣。你正喺度收聽嘅係 FM 96.9希望之聲廣播電台，舊金山、Oakland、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你想令到自己嘅生意更上層樓嗎？想令你嘅服務破20萬華人聽眾嗎？今日就打電話俾我哋嘅廣告熱線415-935-1898 415-935-1898，或者係 email 到 editor@bayvoice.net。你正喺度收聽嘅係96.9希望之聲三藩市 Oakland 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無論你係宗教團體、學校、非營利組織，亦或係律師、會計師、理財專家，或者係廣播愛好者，我哋為你提供大範圍接觸公眾嘅黃金廣播時段。有意者請電415-935-1898，或者係電郵至 editor@bayvoice.net。Hi Susan， 你買一架新車啊？係啊，睇下我部新車靚唔靚？咁原來嗰架呢？捐咗俾希望之星啦。哦，捐咗俾希望之星，點解啊？因為我中意希望之星啊嘛，佢哋係非盈利嘅電台，將車捐俾佢哋，又省心又退稅，仲支持公益媒體添，一舉多得啊！講得啱，我亦都要支持一下。咁就打俾408-596-3666，佢哋可以快速取車。好嘅，我而家就打電話。408-596-3666 408-596-3666，傾下新鮮事，學做新菜式，歡迎收聽金石良言。係翻嚟金石良言啦，我係石頭，我係梁師傅，我係阿 Lin。嗱，咁啊，正話咧，即係嗰個糖水咧。我哋講開燕窩，梗係講多啲啦，係嘛？介紹大家買靚嘢嘛，又平又靚，係嘛？其實呢個都係梁師傅坐喺呢度一個責任嚟㗎。係啊，我咧就總之咧有時間我就去台灣逛下㗎啦。邊度有好嘢，邊度有靚嘢啊！我就一定翻嚟會講嘅。OK，係嘛？咁啊，大家聽眾朋友咧，如果你即係睇，因為梁師傅咧，即係畢竟係一個人行有限啊嘛，係嘛？咁大個頭咁多間鋪頭，冇可能間間都入去噶嘛。咁你如果係你去慣咗嗰啲鋪頭咧，如果佢哋亦都有呢啲優惠，你都覺得真係唔錯嘅，咁真係值得推薦嘅。咁可以打電話上嚟，亦都可以鼓勵我哋呢啲店主啦，啲店主啦，咁可以打電話上嚟呢個向大家聽眾朋友推薦嘅。係啦，推薦啦。好，咁我哋個熱線電話號碼係888-275-1628，888-275-1628。係嗱，我記得阿 Ling 咧上一次又問過我啦。魚耳我就講得好詳細啦，係嘛？你知道係乜嘢啦？生喺魚市嘅樹墩嗰度噶嘛？咁啊，你又問我黃耳喎？咁我話今日我唔係講嗰樣喎。如果再講咧冇時間啦，因為我都要長啲時間解釋噶嘛。但係當時咧，梁師傅係講過，下一次會講嗰個黃耳嘅。係咁，我今日講埋啦，因為我哋會用佢啊嘛。費事爭你人情啊嘛，係咪？咪成日講咗都冇尾音嘅咁嘛。嗱，咁其實黃耳咧係中國嘅特有品種嚟嘅喎，所以咧佢係分佈喺呢個四川啦、雲南啦、甘肅啊同埋西藏咁嘅地方嚟嘅。咁而家呢個福建同埋昆明咧，呢等地咧都有啲人工嘅馴化栽培啊。因為而家多數都係人工栽培嘅啦，野山咧真係好少而家喺中國乜都俾人摘晒啦，邊度仲有野山啦？係嘛？種嚟咗好食嘅摘啦。唔係咯，食得嘅摘，唔食嗰啲摘啊！樹都廢樹皮都摘埋你啊！咁咧嗱，咁簡單介紹下咧，佢嗰個性質咧就係佢係微甘嘅，性係溫嘅，形態嘅特徵咧就係佢個子體
子實體係中等大小嘅啫，唔係好大嘅啫。咁咧佢個呈一個好似個人個腦狀咁樣嘅喎。我上次話過俾你聽，似乜嘢啊？就係似人個腦咁樣嘅，係一卷一卷咁樣嘅。咁咧就有啲裂紋咁樣啦。大概金黃色左右啦。咁啊，如果佢曬乾咗之後咧，就好硬身嘅喎。掟落地咧，好似真係石頭咁啊，哐哐聲嘅。曬乾咗啊！我知道，但係好似譬如話樹耳啊，同埋毛耳啊，呢啲咧亦乾咗之後，亦都係好暗身嘅，比較硬身啲嘅。但係咧樹耳咧，因為佢本身咧就比較鬆身啲，所以咧就唔會好似石頭咁啊，可以俾人揀過你，好似即係可以弄到你好痛咁樣。但係咧上一次梁師傅講嗰個素菜嗰時，唔係做過嗰個黃耳嗎？嗰時咧我都梁師傅都帶嚟俾我同事度食過噶啦。我就發現咧嗰個黃耳咧，其實佢嗰個樣咧同樹耳有少少似，但係咧樹耳就好鬆散，黃耳咧就好實在嗰種感覺。但係佢如果浸泡咗之後咧，煮好咧，佢又好腍嘅喎。佢又唔係好似魚咁樣，即係爽爽脆脆嘅喎。佢係帶腍身嘅。有時咧，我喺屋企如果煮糖水咧，我係用薯耳比較多啲嘅。係因為呢啲比較通常同埋就普遍啲啦。係人都識得啦，雪耳啊嘛，係咪？係啊，又平啲，冇錯。但係咧，我有時用煲嗰個薯耳嗰時咧，我自己就喺嗰個爐頭上邊咧，又好長時間佢都好暗身啊，同埋脆口。但係我都中意咧，佢好似軟軟燶燶咁種感覺咧，所以我有時咧都會擺喺嗰個高壓鍋裏邊去壓一壓嗰個薯耳。但係嗰個黃耳就唔需要咁樣，係咪？梁師傅需唔需要啊？唔需要。你只要咧就浸得佢透就得噶啦。浸佢過夜啦。浸過夜佢就已經發脹咗噶啦。發脹之後咧，佢底部咧都係有啲硬塊嘅。即係好似鱈魚啊、魚耳啊嗰啲冚唪唥都係。需唔需要切咗佢咧？要，當然啦，揾鉸剪剪咗佢。硬嗰個部分黑色嘅即係就嚟剪咗佢啦。剪咗之後咧，你將佢再剪細少少。咁咧用嘅時間咧都係好似我教大家一定攞啲薑汁酒咧，飛水佢。飛水咧，咁佢就冇咗嗰啲木糠味嘅。即係嗰啲佢係人工培植嘅嘛。OK，冇錯。咁如果係你話野生咧，嗱佢呢個黃耳咧就係生長喺嗰啲叫做烤樹嗰度嘅。烤樹係烤樹，木字邊做個考試嘅考啊。我唔知道嗰種係咩樹。木字邊做咩啊？考試嘅考啊。考試嗰個考。考樹係。我哋國語咧叫做烤。國語應該讀烤啊。烤哎呦，我未見過呢種。或者另外一種，因為呢個發音我都唔清楚。木字邊咧做個音樂個樂字。音樂個樂字俾我查下啦。你查下先啦。俾我查下先啦。我費事我自己咧就噏錯音啊。所以我就可以形容俾你聽。咁咧就係生長喺嗰啲嗰度。如果係野生啊就係生喺嗰啲闊葉樹嘅腐木。即係枯萎咗嗰啲腐木嗰度咧，同埋即係喺個跌咗，即係有啲斷咗嘅木咧跌咗喺地下，咁啊生喺嗰啲樹皮上邊嘅。即係都係啲都係喺啲樹木濕嘅地方咧。係啦，喺嗰種樹上邊生。喺嗰種樹上邊生，即係好似啲菇菌類都係咁啊嘛。係咁佢睇下佢生喺邊一度咯。好似嗰啲魚耳生喺魚樹嘅，咁咪就魚耳咯。係OK。梁師傅啊，你頭先講嗰時咧，我已經即刻都去search 下啦。咁啊，普通話咧，佢係第三聲嘅考樹，嗰個咧其實就同考試嗰個考咧係一模一樣嗰個發音嘅。同埋嘅佢嗰個樹咧，其實就我哋唔睇嗰個葉子啦，就喺睇嗰個樹幹，成棵樹咧，佢真係好似梧桐樹咁樣粗粗壯壯，好大棵，同埋咧生得好高嘅。係因為呢啲通常都係生喺高山嗰度嘅，係高山森林入邊嘅。OK，咁咧就嗱，佢個功效咧講下，佢就可以有化痰、止咳、治哮喘，同埋治個高血壓，同埋神經衰弱等等嘅。咁即係都對一啲
如果有呢啲毛病嘅人咧，都食下都唔錯嘅喎，有食療嘅幫助啦。佢唔係醫治你，只不過係幫你有個食療，即係幫輕你嗰個症狀啦，係嘛？咁所以咧，梁師傅呢輪咧口沙沙嘅時間咧，諗起係喎，有化痰止咳喎，咁橫掂都仲有啲浸咗喺雪櫃，點解唔攞出嚟食啊？係啊，係咪？梗係呢個時間食噶啦嘛。咁我琴晚食啫喎，今日即刻，哇！真係好似嗰把聲清咗啲係嘛？係啊，梁師傅從由尋日開始咧，其實就已經好翻好多啦，同埋精神都好多啊。係啊，所以我提到都好開心啊。多謝，我都唔想令大家即係心情煩悶，望住個病人咁樣啫。唔會係嘛？好，咁好啊！食多兩羹呢啲燕窩啦，梁師傅。都係啊，梁師傅都要美容噶嘛。係啊。哎呀，即係如果你話嗰啲皮巢到咁樣，即係我太太見到你咪爛開啦你，俾個咁嘅樣我睇噶嘛。咁好啦，咁唔好講呢啲住，咁野生品種係比較珍貴啲咧，大家都好少噶啦，多數咧都係人工培植嘅啫，所以個價錢咧大約係為30零蚊1兩啊。唔係1磅啊，所以你話貴唔貴啊？真係好貴喎。係啊，好同嗰個燕窩比較咧，同鱈魚比較應該唔好同鱈魚比較啦。都差唔多，都算係喺菇類裏邊嚟講，真係已經係算基本上最貴噶啦。所以我哋以前講話頂湖上水一定落呢個黃耳魚就係咁解啊，珍貴啊嘛，係嘛？咁嗱，真即係珍稀啦，係咪？即係比較少啦。貴咧就係俾錢俾多啲，係嘛？所以就係珍貴咁解啦，係嘛？咁我哋點樣做咧？就係先用一啲溫水或者冷水啦，有時間就浸過夜啦。冇時間咧就用呢個暖地嘅水浸咧，就浸半日到都得噶啦。一定要將佢發透。梁師傅我記得你尋日講咧，嗰個塞嘅黃耳咧係5盎司嚟㗎，所以你尋日即係講黃耳5盎司，都當時就未講起塞嘅，係濕嘅，都係塞嘅係咪？係，OK。因為比較好啲咧，因為有陣時真係有梁師傅發到5盎司，你又發得3盎司嗰陣時咧就唔係嗰個份量啦。係啦。所以我通常都叫人哋你發清啲嘢發多啲咁多，用剩唔緊要，可以做其他菜嘅啫。咁起碼你夠用啊嘛。係啦，同埋咧，其實梁師傅講嗰個5盎司咧，咁如果你發多少少，咁你可以做多少少咩？所有份量加少少唔就得噶啦。係啊，冇錯。嗱，好似燕窩濕嘅咧，都係5盎司，因為我琴日發1盎司有5.5啊。咁我咪嗰0.5我自己食多啲咯，係咪？咁所以就係咁啦嚇。好啊，即係5盎司都係濕嘅燕窩同埋黃耳。咁咧呢個冰糖咧用2盎司。嗱呢個咧比較冇咁甜㗎。即係有甜味，但係就唔會甜嘅。咁鮮奶啦，我琴日講咗啦，介紹大家買啲玻璃樽裝嗰啲靚鮮奶啊。咁咧我就係用嗰隻鮮奶。如果你話我好麻煩啊，又要專登上網去訂啊成啊，你咪買一啲比較好啲品質嘅啦，嗰啲有機嘅鮮奶啊，有機嘅鮮奶，我建議就唔好揀嗰啲1% 2% 嗰啲low fat 嗰啲咁樣啊，嗰啲根本冇奶味嘅，都係就用 regular 嗰隻，regular 嗰種全脂奶，全脂奶，係咁佢先有奶味啊，咁咧就做法咧就係你已經有嗰啲發好咗濕嗰啲黃耳魚咧，就將佢剪開嗰啲黃耳剪細少少啦，鱈魚唔需要剪㗎，因為佢好快就會稍為融化咗啲嘅啦，軟身咗，所以唔緊要啊。你夾到佢一絲絲食先至係正啊嘛，係咪？好，咁咧你就用少少嘅薑汁酒咧，就將佢滾一滾，滾3分鐘好咯，唔好滾咁耐喎。即係滾黃耳唔係黃耳同埋鱈魚一齊擺落去滾。我哋仲有鱈耳嘅咩？唔係黃耳同燕窩。係 OK。一齊擺落去滾3分鐘。明白。用呢個中火啦，唔好太大火啊。太大火咧，嗰啲燕窩俾你滾散晒㗎啦。OK。咁咧就3分鐘即刻撈去，因為擎乾少少。另外一個煲咧就係將嗰啲鮮奶倒落去啦。加埋嗰2盎司嘅冰糖，嗰啲冰糖你就如果大粒咧中碎下去啦。擠落去，用呢個中火咧。
中火嚟煮溶嗰啲冰糖佢。嗰啲奶唔需要煮滾佢嘅喎。因為你煮到個冰糖溶咧，佢就有時可能都未滾嘅。但係你覺得佢已經熱㗎啦，嗰啲奶熱㗎啦。咁好啦，將我咧呢個份量咧就可以整到4個細嘅盅啊，燉盅仔啊。明白。係我嗰啲好 Q 啊嘅嗰啲燉盅，哇又有熊貓，唔係熊貓，係嗰啲熊仔啊，嗰啲咁樣啦嚇，好得意嘅。咁咧就分開4個盅，總之咧你用其他都唔緊要嘅嚇，細細地嘅就得噶啦。如果你話大啲得唔得啊？我想食多啲，分2盅啦，係嘛？你睇呢個份量，你自己用幾大個盅。咁啊將佢咧就首先將嗰啲鱈魚唔係呢個黃魚同埋燕窩咧擎乾水之後咧，將佢擺落去個盅嗰度。如果你係加啲不幸咧，個時間你都放幾粒落去啦，唔使放得多嘅，放3、4粒就得噶啦。放埋落去喺個盅嗰度個底嗰度，然之後將煮熱咗嗰啲奶啊，就斟落去嗰個盅嗰度。斟好之後咧，你就擠落去個燉鍋嗰度，冚埋個盅蓋，佢梗有一個盅蓋啊，冚住佢嚟燉，咁啊唔會有嗰啲倒汗水滴咗落去啦嘛。係啊。如果冇咧，就用保鮮紙啦。保鮮紙係咯，保鮮紙就得啦，係咪啊？所以都係隔水蒸。隔水蒸幾耐咧？20分鐘得啦。20分鐘。係，所以呢個咧好快脆有得食噶啦。你煮好飯之後咧，跟住咧即係差唔多炒好熟啦，跟住擠埋落去燉，食完飯有得食啦。哦，幾好。幾好啊！因為咧你燉得太耐咧，嗰啲燕窩如果溶晒咧，你就覺得哇，我啲燕窩就變啦。係咪？係啦。咁呢個時間咧，你滗出嚟嗰啲燕窩都仲可以睇到一絲絲，食落口咧仲可以滑捋捋噶，真係好好食嘅。好，咁俾啲時間俾我哋啲聽眾朋友咧去試一試。我哋休息一陣，遲啲翻嚟。好啊。你正喺度收聽嘅係96.9希望之聲三藩市 Oakland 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如果你係非營利組織，希望你嘅活動信息俾公眾了解，我哋將免費為你播出你嘅資訊。請寄電郵 editor@bayvoice.net， 我哋將喺第一時間為你播報。提供者必須係聯邦註冊嘅非營利組織。公眾服務資訊限於120字以內，按收到次序播放。本台保留修改或拒絕嘅權利。唉，我看這輛車真的是開了太多年了，車已經老了，修我看也不值得了，買一輛新車，這輛車就不要了。主人，我是你的愛車，我們倆走過了多少風風雨雨啊！雖然我現在老了，但是我不願意就這樣沉睡下去，永不醒來。哎，您能不能把我捐給希望之聲，讓我用生命的餘暉造福灣區的華人？捐車給希望之聲，造福全灣區的華人。希望之聲捐車熱線408-596-3666，408-596-3666。感謝您的支持，讓我們一起用心托起這個華人的平台。你正喺度收聽嘅係 FM 96.9希望之聲廣播電台，舊金山、Oakland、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你想令到自己嘅生意更上層樓嗎？想令你嘅服務破20萬華人聽眾嗎？今日就打電話俾我哋嘅廣告熱線415-935-1898 415-935-1898，或者係 email 到 editor@bayvoice.net。新鮮事，學做新菜式，歡迎收聽金石良言。係可能今次係良緣啦，我係石頭，我係梁師傅，我係阿 Lin。梁師傅啊，我哋今日呢度糖水咧，其實講真啊，嗰個步驟你唔係好複雜㗎，但係咧嗰個火候咧就好重要噶啦。冇錯啦，所以梁師傅你唔連咧喺呢度咧俾幾個最重要嗰個火候嗰個，我哋大家應該注意嘅，就同我哋講一次，提一提我哋啲聽眾朋友，大家注意啊。好啊，嗱，我先講一講嗰啲燕窩浸幾耐先啊。有啲猛咁浸成晚咁樣咧，就唔好嘅。因為黃魚要浸一晚噶嘛。黃魚要浸一晚，因為佢硬啊嘛。但係鱈魚佢雖唔係呢個燕窩，雖然佢係硬啊，但係一遇到水咧，佢開始好快脆就會
軟身噶咯喎。哦，所以你唔好浸得佢太耐。嗱，我嘅經驗咧就係我浸咗2個鐘頭。哦，浸咗2個鐘頭，佢就已經發脹咗啦。哦，咁如果你話我可以浸耐啲嘛，得3-4個鐘頭都唔緊要噶。但係唔好話浸過夜啊。OK，所以最多就係3-4個鐘，3-4個鐘，2個鐘你如果你口急嘅要用嘅，2個鐘以後你亦都可以啦。用凍水或者係用揾凍水浸最好。OK，所有嘢其實係咪都係用凍水？其實最好咧就係用凍水嘅，自然啊嘛。你間硬用嗰啲水溫高啲嚟谷佢，你只係谷快佢，即係簡短嗰個時間，但係佢發唔到嗰個效果出嚟嘅。我發到5.5安士，你可能你話攞啲暖水去浸下去，真係學你話齋得3安士嘅啫。哦，係嘛？因為你趕住做啊嘛，趕住食啊嘛，都未發透，係嘛？只不過係用嗰啲軟水將佢浸快速咁樣浸軟咗啫嘛。但係佢未本身佢個實體未發脹啊。哦，明白。但係如果我靜嗰個時間太長咧，會點樣啊？化咗咩？快咗咧，佢會即係煮嘅時間會溶啊。哦，會煮溶咗佢。OK，所以你喺嗰個你整個時間太長，你當時可能睇唔到嗰個後果係咩？但係你煮嗰時就會出嚟㗎啦。因為佢可能已經粉咗啊，或者係粉咗，或者即係已經發脹到咧，佢直情好似裏邊水分太多啦，係唔成形嘅。哦，明白。咁咧，至於就係話用薑汁酒嚟出水咧，出3分鐘就好啦。3分鐘，亦我都係唔想佢即係煮得太耐咧，令到佢即係個燕窩咧，即係又係過咗火啊。明白。3分鐘你就留起佢擎一擎乾水佢先。跟住咧燉嘅時間咧就係落咗鮮奶落去燉咧，燉20分鐘就得啦。20分鐘。咁你話半個鐘頭得唔得？呢個唔係好緊要啊，多10分鐘係咪？我食緊飯喎，我唔能夠而家攞出嚟食噶係咪？甜粉送飯都有日噶喎。係，我咪咯。甜粉撈飯。因為我要試菜啊嘛。咁我哋20分鐘我碗飯都未食完，唔理啦，攞出嚟食下先。撈飯攞嚟。啊，自己試下啊嘛，一啖燕窩就一啖就係飯。哇！真係。即係燕窩撈飯嗰種試法咧，你第一次聽講啊！係啊，即係魚翅撈飯講得多啦，燕窩撈飯、燕窩送飯唔係撈飯啊！哇！一啖燕窩一啖飯。梁師傅啊，如果話咧咁啊，譬如話我咧，我都覺得梁師傅你好威猛啊，但係我自己就唔想咁樣食噶啦，我都想食完飯之後先試我嗰個慢慢糖水係啦，咁啊，但係咧我個燕窩咧已經凍好咗咯，咁啊，我可唔可以譬如話閂咗個火，譬如話喺嗰個最小火嗰個地方，直情閂咗佢，直情閂晒佢，係費事即係有咩意外啊！咁矜貴嘅嘢係嘛？係啊，唔係咯，閂晒佢。咁因為你嗰個燉嗰個蒸鍋入邊，第一仲有熱水噶嘛，仲有熱氣噶嘛，你就閂咗火，唔好拎佢出嚟，由佢就係成煲喺度。咁啊，行開食埋飯先至慢慢攞出嚟享受。OK， 咁都冇問題。冇問題咁樣，因為佢冇咩好大嘅熱力嘅。但係佢可以保溫啊。本身就可以保溫啦。OK， 好。咁梁師傅，我記得咧，你尋日都講咧，其實嗰糖水咧好快手咧，同埋好簡單咧，大家即係注少少咧就可以做得到噶啦。所以咧，咁啊，今日咧都會再教我哋做一個燕窩嗰個菜噶喎。係，冇錯。嗱，呢個菜咧就你哋而家學定咧，就母親節嗰陣時咧就做俾母親食。唔係話你自己係母親，你就做翻俾自己食啦。你仲有母親噶嘛？係咪啊？所以你唔好以為男嗰個可能唔識噶啦，男嗰個冇咁嘅心思啊。你可以你做女嘅咧就做俾阿媽食，係嘛？咁呢個都非常之好嘅嚇。因為我記得年年母親節咧，嗰啲燕窩牌子就喺電視啊、收音機係咁衝到痕噶啦。送俾偉大嘅母親係燕窩啦嚇，冰糖燕窩啊，乜燕窩啊。有時咧，我其實提到咧，有好多女啊，或者係仔啊，咁啊，佢哋咧有時自己唔識得整咧，佢哋亦都會直情買咗嗰個燕窩俾媽咪。咁啊，媽咪喺屋企咧，因為媽咪冇我哋咁忙嘛，咁啊，媽咪時間多啲啊，咁啊，同埋媽咪咧都中意聽梁師傅嗰個節目啊，所以媽咪咧自己已經學咗啦，唔需要我哋咁辛苦啦。所以咧我呢啲仔女咧，有時咧就直接咁樣去送燕窩俾媽咪。咁啊，梁師傅啊，
啊，我都想你可唔可以俾啲建議俾我哋，就好啲喺揀嗰個燕窩嗰時，你應該點樣揀啊？你係咪都一陣間俾啲少少貼士俾我哋？好啊，一陣間我俾啲貼士你啊，好因為我唔想花太多時間喺個燕窩度，先講咗呢個菜先好嘛？好啊，講咗嗰個材料先啦，好嘛？講材料先啦，材料咧都係休息下啦。琴日咧就我已經講咗，我聽日會教兩個菜喎。嗱，燕窩咧我會做兩個菜，一半咧就好嚟做嗰個糖水，一半就做呢個炒蛋白鮮奶嘅。咁咧就我叫你浸2盎司係咪？咁有1盎司就去咗個糖水嗰度啦。仲有另外嗰1盎司發好嗰度咧，我本來預佢4盎司嘅咋。5.5盎司，哇，執到啦！今次食多啲燕窩係咪？全部用晒啦，係咪？係用晒佢，唔緊要嚇。咁咧你就係用佢4盎司或者5.5都唔緊要嚇。咁啊就好啦。另外咧仲有蛋白啦，我哋即係雞蛋用5隻。5隻咧打開出嚟之後咧，就淨係要蛋白，蛋黃唔要嘅。OK， 好。咁另外咧就係呢個忌廉奶啦，忌廉奶就係whipping cream 啦，即係比較結啲嗰啲咧，係嗰啲咧打忌廉用噶，就香啲嘅。咁啊半杯，另外嗰個鮮奶咧又係半杯嘅，係我哋將佢對沖嘅，係。咁另外咧就我加咗一啲火腿蓉啦，少少火腿蓉落去咧裝飾。咁琴日我哋話冇火腿蓉咧，切啲紅蘿蔔蓉落去都得噶嘛，即係只係顏色啫嘛。咁仲有咧就西蘭花，大約10朵度啦，攞嚟即係半圍邊咁樣嘅。咁仲有啲芫茜啦，都係即係做裝飾嘅。咁咧嗱，仲有一個炸米粉啊！炸米粉咧呢個可加可唔加，因為喺餐館入邊咧，燕窩咁名貴，佢點會俾咁多你食啊？咁佢又要想個碟頭大啲喎，佢咪炸啲米粉擺喺個碟底嗰度，嗰啲炒好嘅燕窩晾喺上高，你咪睇到，哇，好大碟燕窩，哇！點知你不耐嗰個時間嚟，乜即係得面頭嗰啲咁多㗎咋？底下全部係米粉嚟㗎，全部粉絲係嘛？好似食魚翅咁啊！底下再溝啲粉絲落去，咁咧就係呢個可以加可唔加嘅，屋企食就唔使㗎啦嚇。好，咁啊調味啦，最緊要講埋調味啦。就係有1/4茶匙嘅鹽啊！呢個雞精咧，亦都係1/4茶匙嘅。少少胡椒粉啦。嗱，呢個唔好落麻油啊。有陣時好多頭先我都話喂，胡椒粉麻油即係加埋一齊嘅。但係呢個只係胡椒粉提一個去腥，因為燕窩都有少少腥腥咁嘅。咁啊有少少微辣啦，去腥嘅作用。咁啊仲有呢個粟粉啦，用2個茶羹。2個茶羹嘅粟粉，一陣間咧你要稍微開一開，揾啲水開溶佢。OK， 加埋落去嗰個蛋白嗰度嘅。OK， 好，咁俾少少時間咧，俾我哋啲聽眾朋友攞晒所有啲材料同埋調味料先，我哋咧送首歌俾大家聽下。好啊，休息一陣啦。抬頭望星空一片靜，我獨行，夜雨漸停，無言是此刻的冷靜。笑問誰，肝膽照應，風急風也清，告知變幻是無定。明明是我苦笑卻未停。不信命，只信雙手去撫平，矛盾是無力去暫停。可會知我心裏困倦滿腔，夜闌靜，問有誰共鳴？從前是天真不冷靜，愛自由
或會忘形。明白是得失總有定，虛或流，輕鬆對應。孤單中戰鬥，可知我實在難受。問誰願意失去了自由？想退後，心裏知足我擁有。前去亦全力去尋求。風也清，晚空中我問句星，夜闌靜，問有誰懂？可知我實在難受，問誰願意失去了自由？想退後，心裏知足我擁有，前去亦全力去尋求。風也清，晚空中我問句星，夜闌靜，問有誰懂？風也清，晚空中我問句星，夜闌靜，問有誰懂？李记啊，我的车找不到车主证，可以捐吗？您放心，您在我们提供的车主证补发申请书上签个字就 OK 了。我很忙啊，你们捐车手续多快能办好啊？您电话打进来，我们可以在2小时之内赶到您约定的地点，把手续办好，车子当天就可以拖走。那我的车 Smart 不过，注册好像过期，行不行啊？车子给我们后，这些麻烦事儿您就甭费心了。车子我们处理后会发给您一份正式的抵税单。希望之声捐车电话408-596-3666，408-596-3666。感谢您对华人公益事业的支持。你正喺度收聽嘅係96.9希望之聲三藩市 Oakland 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無論你係宗教團體、學校、非營利組織，亦或係律師、會計師、理財專家，或者係廣播愛好者，我哋為你提供大範圍接觸公眾嘅黃金廣播時段。有意者請電415-935-1898，或者係電郵至 editor@bayvoice.net。新鮮事，學做新菜式，歡迎收聽金石良言。係翻嚟金石良言啦，我係石頭，我係梁師傅，我係阿 Lin。嗱，咁正話講咗材料同埋調味啦。咁做法咧，嗱，首先咧，我教大家已經浸咗啲燕窩啦嘛，即係有做過糖水嘅時間浸埋咗啦嘛。咁浸好咗之後咧，嗰啲燕窩咧，我哋同樣咧，亦都係咧用一支薑汁酒啊，又係慢慢火煮佢3分鐘，又係3分鐘，煮咗之後咧，倒起佢，擎乾水佢，擺埋一邊啦。咁好啦，嗰啲蛋白咧，我哋就將佢打散佢啦。打散嘅時間會有好多泡嘅喎，咁咧嗰啲泡你一定要輕輕撇咗佢，撇走嗰啲泡佢。咁仲有嗰啲鮮奶同埋忌廉奶咧，半杯，每樣半杯咧。一齊咧就倒入一個比較深啲嘅兜，或者嗰啲2個煲咁樣啊，即係一個大煲一個細煲，坐住揾啲熱水坐暖佢，明唔明我個意思啊？OK， 如果冇咧，如果 OK 你咧就係揾一個鑊深啲嘅鑊咧，就煮滾一煲水，煮滾一鑊水，然之後咧你攞個玻璃嘅量杯又好，或者碗闊口嗰啲碗又好。將嗰啲奶倒入去嗰個碗嗰度咧，
就將佢坐落嗰啲水嗰度。哦，明白，坐明白。熱佢。哦，唔係煮嗰啲奶，係坐熱佢。哦，明白。我哋唔想煮熱嗰啲奶啊，唔想煮滾佢啊。OK。淨係坐熱佢。坐熱佢嘅意思咧，就係咧，你一陣間炒奶咧就快好多噶啦。OK。如果凍奶咧，你可能炒個時間耐咗，就炒老咗啊。OK。咁梁師傅，我問下，就係嗰個生鍋，你燒咗嗰個熱水之後，當你俾嗰個鮮奶擺落去坐熱嗰時咧，你仲要唔要開個火啊？當然要啊。即係用呢個稍微慢慢地嘅火就得噶啦。OK。唔好等佢滾咗啲水入去嗰啲奶嗰度。OK。咁有幾長時間啊？好似我哋做西式甜品嗰啲咧，我哋都有一個叫做 double bowl。即係就係上下咧，底下有一個煲咧，闊口少少，就係煲熱水嘅。上高咧仲有一個就啱啱坐落去嗰個下邊嗰個熱水煲嗰度嘅。咁樣咧，通常佢哋做朱古力嘅時間咧，一定用呢個方法。我記得梁師傅以前講過。其實我喺屋企咧，梁師傅仲用過呢種方式咧，去蒸嗰個雞蛋。浸雞蛋係，我就係咁樣去蒸嘅。我都係擺落，其實咧都係擺咗個水裏邊，個熱水裏邊。之後咧咁樣去蒸嘅，我唔係完全係隔水嘅，就擺落去蒸。因為我以前睇到我媽咪係咁樣去做噶，所以咧我都知道過咗，譬如話15分鐘細火中細火咁樣去蒸咧，個雞蛋就已經蒸熟咗啦。所以嗰個奶咧，其實我會驚，因為你下邊個火一路都開住噶嘛，所以要開幾大火啊？慢慢地火就得噶啦。所以等佢保持個暖，即係嗰啲水仲係熱嘅。OK。但係就唔係滾嘅。咁樣坐暖佢。咁你坐緊嘅時間咧，你就另外做其他嘢啦。當然就係話打好啲蛋白啦。然之後咧，仲將嗰啲調味料我哋有一啲鹽啊、雞精啊、胡椒粉啊、粟粉啦，將佢開溶落去咧，溝埋落啲蛋白嗰度，咧。粟粉都一齊咩？係，當然啦。粟粉揾啲水開溶佢先，唔好就咁乾嘅粟粉倒落去。如果唔係咧，佢黐埋一嚿嚿啊嘛。用少少水，唔好太多。攪溶咗佢之後咧，倒埋落去。OK。倒埋落去啲蛋白嗰度，攪勻之後咧，一齊就係倒落嗰啲坐熱咗嗰啲奶嗰度。當然你嗰啲奶要拎出嚟啦，唔係喺個鑊嗰度啦。攞出嚟你就慢慢倒埋落去，亦都係攪勻佢啦。攪勻咗之後咧，咁啊可以炒得噶咯。你亦都可以咧，將啲西蘭花先用油鹽水灼熟先咧，呢個凍少少食都唔緊要。但係起碼咧，因為炒蛋白個過程好快脆嘅。炒好我想你即刻食噶嘛。如果你到時先又再渌菜喎，嗰啲蛋白都已經係可能會坐翻落去啊。明唔明啊？明白。係啦，明白。咁好啦，你渌熟啲西蘭花喺一邊先，好啦。咁我哋咧，如果你話炸米粉，亦都炸埋先啦，擺喺個碟底嗰度嚇。好啦，炒嘅時間咧，最好用一個不粘鍋。我哋韓國嗰隻3D 鍋啊，小鋪有得賣噶嚇。White clay 嚇，係嗰啲。咁你用嗰啲不粘鍋咧，嚟炒佢唔會黐底。如果你用其他鑊咧，可能會黐底咧，炒出嚟咧就唔靚啦，即係會有焦啊。一燶咗就唔好食㗎。係啦，咁咧就好啦，燒熱佢之後咧，大約即係中溫高少少啦。咁跟住咧，俾少少油落去。嗱，我教你點樣俾咧。你先俾一湯羹油落去，啷勻個鑊先，跟住將嗰啲油咧再倒翻落個油壺嗰度。咁你咁咪好少油咯。但係你呢個油已經啷勻咗個鑊啦嘛，唔需要太多油噶，因為佢不粘鍋啊嘛。咁然之後咧，跟住就將嗰啲奶混合咗嘅奶嘅咧，就倒落個鑊嗰度。倒落鑊個時間咧，嗱炒咧，你就要揸住個鑊鏟咧。另外你個鑊嗰度咧有個鑊柄揸住啦。炒嘅時間咧就由外面炒入嚟中間。外面兜入去，咁樣一路不斷咁樣翻勻咁樣翻入去入邊。咁然之後咧，佢就開始凝結噶啦。凝結咗之後咧，你見到佢全部啲熟啦，已經凝結咧，你就唔好再煮咯。呢個時間就已經得噶咯。咁咧炒嘅時間係冇錯。你倒啲奶落去嘅時間咧，順便差唔多炒到半熟狀態咧。溝埋嗰啲燕窩落去。OK， 所以喺嗰個蛋白咧炒到半熟嗰個時候，就先至溝嗰個燕窩落去。係，明白。咁再輕輕手，唔好太大力啊。輕輕手兜下佢，翻下去，兜下佢咁樣，兜勻咗佢入去之後咧，
到全部嗰啲蛋白奶熟咗啦，你就鏟上去個碟嗰度就得噶啦。哦，到時咧你就殺人花圍邊咁咪得咯。但係嗰個燕窩會唔會未熟啊？燕窩熟咗噶啦。頭先3分鐘滾咗啦嘛。呢個都要飛水噶嘛？喺飛水嗰時呢3分鐘其實就已經夠熟噶啦，係咪？哦，其實即係唔需要話太熟噶，燕窩根本咧，你浸腍咗之後咧，你用啲水煮佢3分鐘咧，已經係可以入得口噶啦。哦，明白。佢唔係話真係好似魚啊或者乜嘢雞肉咁樣生噶嘛。佢所以根本唔需要煮太耐嘅。哦，明白。煮太耐反為咧就會即係將嗰個口感啊冇咗。有啲就以為燉耐啲好啊嚇，溶晒佢都係喺翻入邊啫咁樣，但係冇咗個口感咯。明白啊？但係如果真係有啲人咧燉得時間長少少，咁啊溶咗喺嗰個裏邊咧，佢嗰個營養價值都應該仲係照計有喺翻入邊嘅，都係食落肚嘅啫。但係你都唔知道，如果人哋話咧問你嗰個食燕窩係咩揀過啊？就好似食蛋白咁樣咯，粉絲咯，冇錯啦，都係留低嗰個口感比較好，有個口感好啲，因為你先至知道食到真正嘅燕窩係乜嘢口感啊。唔係好似阿石頭話齋食粉絲咁樣，我好似冇乜感覺喎，食粉絲同埋食我覺得粉絲真係嘥料啊！我覺得我唔會嘅，我唔會嘅。梁師傅，我同佢完全喺嗰個地球南吉同美北係南北兩頭嘅，南北興嘅，完全唔一樣。係我同佢完全唔一樣嘅。但係咧，我覺得粉絲呢個食材咧真係幾有意思喎。嗰個魚翅試到好似粉絲，係嗰個燕窩，如果你未攞得幾好，好似亦都係粉絲。所以人哋設計粉絲出嚟嗰時就係為咗沖嗰啲魚翅同埋啲燕窩噶嘛。所以冇魚翅嗰時就會冇魚翅同埋燕窩嗰時，我哋就去試嗰個粉絲噶啦。代替品係咪？都好嘅，即係呢個冇嘢嘅，你黑埋眼唔理佢啦。我而家係食緊燕窩啊！當然啦，同梁師傅一齊咧，同埋咧，因為其實我哋知道呢啲聽眾朋友就喺屋企咧，其實真係備咗好多燕窩噶，特別係中國人啊，我哋都好食得養生噶嘛，所以大家屋企食用噶啦。咁啊，跟住梁師傅嗰個程序去做咧，大家一定會做得好好食嘅。冇錯。好，咁啊喺呢度咧，我哋都休息一陣，俾梁師傅都休息一陣，俾首歌俾大家聽下。好啊。OK。想起某个夏天，热闹海岸线，记忆中的那个少年，骄傲的宣言，伸出双手就能拥抱全世界，相信所有的梦想一定会实现，一切看起来都不会太遥远，转眼之间过了几年，轻浮的语言都已慢慢沉淀，即使难免会变得更加洗练，我们不曾妥协，那是我们都回不去的从前，幸好还可以坚持当时的信念，世界尝试改变当初的那个少年，那是我们都回不去的从前，当你站在那个夏天的海岸线，我们还是心里面那个偏执的少年。你想起某个夏天，热闹海岸线，记忆中的那个少
偏执的少年。你正喺度收聽嘅係96.9希望之聲三藩市屋崙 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無論你係宗教團體、學校、非營利組織，亦或係律師、會計師、理財專家，或者係廣播愛好者，我哋為你提供大範圍接觸工。我姓徐，我住在 Summertail， 我的車型是Nissan Maxima。這輛車呢開了好多年，開了11年了，差不多。我們就是來美國是第一輛車，對我們真的意義是蠻大的。我開車學車也是這輛車，老公開車也是這輛車，兒子學車都是這輛車，就是靠這輛車，兒子上學，兒子去哪裡學，我們出去家人玩，上班做工都是靠這輛車。我每天開車都聽希望之聲的節目，它對我們華人真的是很大的幫助，所以我想捐給希望之聲。捐車是支持希望之聲最好的方式之一，讓您得到優質的服務，同時不用再煩惱修理和賣掉老車，也可以得到一筆免稅退款。捐車熱線408-596-3666，408-596-3666，我們也接受直接捐款。你正喺度收聽嘅係96.9希望之聲三藩市屋崙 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如果你係非營利組織，希望你嘅活動信息俾公眾了解，我哋將免費為你播出你嘅資訊。請寄電郵 editor@bayvoice.net， 我哋將喺第一時間為你播報。提供者必須係聯邦註冊嘅非營利組織。公眾服務資訊限於120字以內，按收到次序播放。本台保留修改或拒絕嘅權利。傾下新鮮事，學做新菜式。歡迎收聽金石良言。係又翻嚟金石良言啦，我係石頭，我係梁師傅，我係阿 Lin。我哋今日學咗咁多名貴個菜式咧，咁喺呢度我哋雖然嗰個做法已經同大家講完啦吓，喺呢度咧再重複一次材料，同埋咧梁師傅咧有啲好重要嗰啲貼士咧，你都再同我哋大家提醒一次好嗎？好啊好啊，咁啲材料咧係叫做燕窩炒鮮奶啊。呢個燕窩咧係咪4安士啊？梁師傅係冇錯，蛋白啦5隻比較穩陣啲啦，4安士。係咁忌廉奶咧2份1杯，鮮奶咧又係2份1杯，煮熟咗個乾貝咧係1安士，火腿蓉咧少少啦，西蘭花大概10朵度啦，呢個剁碎咗個芫茜又係少少啦，同埋呢個炸粉絲又有少少噶。呢個係炸米粉啊！炸米粉係炸米粉 ，OK。咁呢個調味料方面咧，鹽咧4份1茶匙，雞精咧4份1茶匙，胡椒粉少少，粟粉咧2個茶匙，同埋用少少水開佢嘅。咁佢真係記得粉絲咧，佢唔會記得米粉嘅，係啦係啦。米粉同粉絲一樣嘅嘛，唔同。佢個成個人生都係圍繞咗嗰個粉絲嘅。梁師傅啊，我呢睇到你張相，因為你都有3張相俾我哋睇過。係，因為我淨係講咧，你哋可能想象唔到噶嘛。係啊係啊係啊，但係咧點解咧嗰個西蘭花咧係紫色嘅？呢個因為我想。嗰張相影出嚟比較特別靚啲啊！係啊，所以咧，通常我哋一張 Photoshop 嗎？唔係 Photoshop， 我真係買紫色嘅西蘭花啊！哦，有紫色嘅西蘭花，有紫色嘅，有紫色同埋有啲係藍色嘅。藍色都有啊！點解我從來未見過咧？係淺綠色嘅，一般我哋而家嗰啲深綠色噶嘛，西蘭花。係啊係啊，佢係淺綠色嘅。嗱，呢啲咧通常多數西人咧攞嚟做生去食嘅。有唔同顏色，你知我哋紅蘿蔔都已經7彩嘅啦，係咪啊？紫色嘅紅蘿蔔你見過未啊？未有。哎呀，嗰啲叫做 rainbow carrot。喺邊度可以見到啊？邊度可以買？喺一啲比較高級嘅 organic 嗰啲鋪頭有得賣嘅。Whole Food 裏邊有咩？有 Whole Food 都有。咁我紫色嗰個西蘭花喺嗰度亦都有咩？有。咁我今日我去嗰個 Whole Food 裏邊睇一睇，我真係唔知道。我睇到嗰張相嗰時咧，梁師傅，你知唔知我係點樣估嘅？
我諗咧，呢個可能唔係西蘭花啊，呢個可能係我哋中國咩豆腐花啫。我都諗住話咧，可能係我哋中國嗰個花材白色嗰種椰菜花，椰菜花係啦。咁啊之後咧，因為椰菜花係白色噶嘛，咁啊如果你白色嗰個地咧，你想做啲咩顏色咧，可能即係加少少色素喺裏邊啊，或者係啲譬如話加啲咩葡萄啊，或者係好天然嗰啲啊，一齊煮一煮啊，咁啊佢就會變咗嗰個顏色。我仲以為梁師傅做咗呢一道手做添，所以我特別問一問，原來係即係有紫色個西蘭花嘅，或者係孤老寡。不過咧，我就建議咧，你最好就唔好煮熟佢啦，因為呢啲咧一煮熟咗咧。就唔靚噶啦，唔好睇噶啦，係變咗魚色嘅，啲色會淡咗。淡咗同埋魚色嘅，唔係咁鮮色嘅。係。所以梁師傅真係擺喺呢度俾我哋睇嘅。我呢個咧只係咩將幅相靚啲咁，所以我都係即係建議大家，如果係食得嘅咧，用翻我哋本身嗰啲深綠色嘅西蘭花。OK， 好。梁師傅一食完中間嗰個炒鮮奶呢個燕窩炒鮮奶之後咧，嗰啲西蘭花全部攞去再淥一淥再食噶啦。我唔怕，因為第二日可以。我自己食咧，即係個顏色差啲都唔緊要啊嘛。但係你影相唔可以上得去嘅嘛。係啊，就好似我啲女人咧，如果你夜晚咧又去參加個 party 咧，你都除咗平時我哋都有化妝噶啦，你都有帶一副，譬如話你自己好中意嗰個耳環啦，戒指1、2、3、4、5、6、7、8、9、10要戴，冇咁多。我個意思話咧就係有時你都有少少點綴喺嗰度嘅，係咪啊？好，咁啊，我就知道噶啦。咪就係咯。咁其他 tips 咧？有啲乜嘢想問我？其他 tips？嗱，首先咧，嗰啲忌廉奶同鮮奶咧，最好用個熱水助熱佢。助暖佢，唔係要你煲啊。係，大家千萬唔好忘記咗。咁另外咧就係話將嗰啲粟粉咧，鷹粟粉又係喎，你唔好就咁。你話幾多啊？2茶羹啫嘛。我咪就咁滗2茶羹落去啦，哇！你嗰陣時就大劑啦，又花好多時間先搞得佢溶啊，因為啲蛋白黐噶嘛。你諗下個效果。係啦，死啦！嗰啲粟粉擺咗喺蛋白嗰度，哇！黐埋佢一嚿嚿，幾難先整得開佢啊。係啊。咁所以咧，你就要用少少水將佢開溶咗佢先。開溶咗倒落去，咁咪好容易攪勻咯。咁同技巧嚟㗎。同埋咧，我都記得咧，梁師傅有講過嗰個燕窩咧，我哋係炒嗰時咧已經用嗰個薑汁酒咧已經飛水用咗3分鐘啦，所以大家咧就唔使驚話嗰個燕窩仲唔熟喎，喺嗰個鍋裏邊咧有炒嚟炒去，其實唔需要噶。嗰個蛋白咧基本上係一半半熟嗰時咧。嗰個時間先至擺落去加落去嗰個燕窩嘅，咁蛋白全部熟咗嗰時咧，就已經可以切咗鍋噶啦，係咪？可以食得噶啦，可以食得噶啦，係唔需要話煮好耐。只不過你話好嚟燉糖水或者燉湯咧，燉耐啲，佢溶咗都唔緊要，都喺翻啲湯度啊嘛。但係我哋想食嘅時間好嚟做菜咧，就係想有一個口感喺度啊。係食到係燕窩啊，唔係食到一劈嘢都唔知係乜，好似有個石頭咁。粉絲嚟嘅啫嘛，係咯，炸粉絲同埋煮溶咗啲粉絲啫嘛，冇咗啦，哇，咁啊真係慘啦。好幾好，咁啊咧今日咧呢2道都係同燕窩有關係，嗰個菜式咧喺呢度梁師傅咧就已經完全交俾我哋啲聽眾朋友啦。如果你有啲咩問題仲唔明嘅，咁啊大家咧快手啲打咗電話上嚟問一問梁師傅啊，888-275-1628，888-275-1628。歡迎大家打電話上嚟。係啦，好，司徒啊，我呢咧亦都借住呢個時間咧，開始同大家傾下身邊嗰啲新聞啊，同埋我哋大家好關心嗰啲事，好唔好 ？OK， 咁我哋先講第一個先，就係琴日啦講到係2月23號，咁喺三藩市嘅教育委員會啦，咁全票通過咗由局長提出由局長呢個嘅卡延薩嘅提出嘅提案咧，係咩咧？就係避孕套提供計劃，係咩意思咧？就係將嗰個原嚟係只係去到高中生提供嘅呢個避孕套嘅計劃啦，喺學校入邊而家向降低年齡咧，向到呢個初中提供呢個避孕套嘅。咁咧，琴日咧都幾多家長去嗰個現場啦。但係咧，就算係去到睇到好多意見都好，最後嘅結果咧，就係而家投票通過咗呢個啦。通過咗之後咧，就係有啲咩問題咧？就係取消咗家長要求
如果話即係自己嘅細路仔唔想參加呢個計劃嘅話，都唔得，係取消咗家長呢個權利嘅。咁就其實呢一點咧係華人家長入邊反對最嚴重嘅，即係話我哋冇得選擇，係佢哋冇得選擇，咁變咗佢哋就反對得最嚴重嘅。咁當然個個都大家雙方講得都有佢自己嘅道理啦。就因為教育委員會入邊嘅聽證會入邊咧，亦都有解釋到啊，因為而家為咗保護呢啲細路仔，因為避孕套其實喺外邊都可以買到噶嘛。咁啊，為咗鼓勵佢哋學識呢啲咁嘅性教育嘅知識咧，咁啊會做呢一個動作喺度，即係話降低年齡啦，發避孕套嘅。咁啊啲家長嘅反對率咧就係因為家長咧需要一個唔可以剝奪家長呢個知情權，因為佢係完全唔通知家長嘅情況下咧，可以做呢一個課程同埋俾家長俾學生呢個避孕套嘅。咁咧家長係最擔心呢樣嘢。所以啲家長咁啊，但係嗰啲小童咧，啲同學咧，佢哋自己有啲咩反應，你知唔知啊？因為根據呢個校委會嗰度嘅調查啦嚇，因為而家其實係有5%嘅細路仔咧，即係喺初中嗰度有5%嘅細路仔咧，其實係有呢一方面嘅性行為嘅，所以咧就佢哋為咗保護呢5%嘅細路仔咧，就會做出呢一個嘅決定啦，就為咗保護佢哋咧，主要係咁嘅原因。我哋提到都喺教育委員會咧，有唯一一個都係我哋自己華人嗰個委員，佢其實亦都投咗贊成票嘅，佢自己都係3個細路仔嗰個媽媽嚟㗎。當時咧佢亦都表示話咧，佢都知道華人家長嗰個擔憂喺邊度啦，同埋咧佢自己亦都覺得出咗身咧有啲呢啲發生呢種關係咧係太早啲，但係咧因為佢都係有少少驚嗰個艾滋病啊，會對啲小童啊，即係生命好安全嗰個，所以咧佢最後尾你係講佢係投咗嗰個贊成票㗎，所以華人家長咧，我自己覺得可能最大嗰個反對咧，就係覺得自己冇選擇咯。都唔可以。其實家長咧喺呢度咧提出一件事咧，我覺得亦都算係有一個 point 喺呢度㗎。個家長就話咧，你唔可以因為呢5%咧就強逼話所有啲小朋友都一定要喺呢度長治性嘅，又係跟住呢個規定係啦。咁啊，如果學校裏邊知道有幾%或者係太多有呢啲情況，嗰啲小朋友咧，其實你係應該有啲單獨1對1重點去輔導嘅。所以佢哋咧，但係咧而家咧冇理大家嗰個意見同埋諗法係點樣啦。琴日咧佢嗰個提案咧係得到通過噶啦，所以咧應該都會推行噶啦。同時咧我哋都提到咧LA 啊同埋咧 Oakland 啊啲聯合學區嗰度咧，亦都開始類似一啲計劃噶啦。其實我嘅自己覺得咧，就係呢個性教育啊，同埋即係防止愛滋病啊，呢啲課程咧就係應該要喺堂上講嘅。因為愛滋病即係呢個都係一個感染嘅傳染嘅疾病嚟噶嘛，咁喺課堂可以講解愛滋病係咩原因，係點樣可以傳染得到㗎？由邊方面可以傳染得到啊？咁呢個咧應該喺課程嗰方面可以即係提供多啲。咁至於性教育咧，我2方面都要啦，學校同埋家庭都要。家庭有好多咧華人咧就係話好怕開口同仔女講關於性嗰方面嘅問題，即係好似好醜咁啊！又驚嗰啲仔女咧問呢問路啊，問到你自己唔識答啊，會有咁嘅情形嘅喎。佢唔識答，佢唔答咯，唔好問啦，行開啦咁，會有咁嘅情形。你唔同佢講咧，佢更加就好奇。咁好啦，你呢樣嘢咧就係會真係會喺翻你自己身上受到嘅。所以我哋唔好話為己一樣，一定要同啲細路講。呢一方面一定要講清楚。咁至於好似話有咩唔好嘅後果咧，你都要講明俾佢聽喎。嗱，你咁細個，如果真係有咗 BB，你點啊？你係咪唔讀書啊？你係咪生個 BB 出嚟啊？你有冇生咗之後邊個養啊？你唔好交俾我喎，
唔係我責任喎，係你嘅責任喎，因為你走去生 BB 喎。邊個養先？係嘛？但係小朋友咧，佢好多時候咧喺嗰個年紀咧，其實佢自己喺睇唔到嗰個責任有幾重嘅。係，所以你就係要教佢咯。你要灌輸俾佢啊嘛，細路仔乜都唔識噶，一張白紙嚟嘅啫。你講乜佢就聽乜噶啦，係嘛？所以咧，你首先講咗咧，佢就會明白，佢就唔會做啊。佢知道呢樣嘢唔啱嘅，唔可以做嘅。咁你早啲同佢灌輸咯，喺屋企同佢講咯。咁佢咪可以已經知道，你唔使派備用套，佢都知道唔得㗎，呢樣嘢唔可以做嘅。係嘛？其實以前咧，之前咧有一件事咧，就係喺校園呢度咧，出現咗嗰個性侵案件嘅。嗰時咧係咁啊，嗰時咧阿玲咧都採訪過一啲中西方兩方嗰個專家，就呢個性教育咧採訪過佢哋嘅。咁啊，面咧我哋休息一陣，翻嚟之後咧，阿玲可以俾當時啲專家嗰啲意見咧，可以同我哋聽眾朋友再交流下，好唔好？好啊，OK， 休息陣啦。你喺度收聽嘅係 FM 96.9希望之聲廣播電台，係舊金山、Auckland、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你喺度收聽嘅係 FM 96.9希望之聲廣播電台，舊金山、Auckland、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你想令到自己嘅生意更上層樓嗎？想令你嘅服務破20萬華人聽眾嗎？今日就打電話俾我哋嘅廣告熱線415-935-1898 415-935-1898，或者係 email 到 editor@bayvoice.net。您的一部老车曾伴随您度过一段难忘的人生道路。我姓徐，我住在 Summertail， 我的车型是尼桑 Maxima。这辆车呢开了好多年，开了11年了差不多。我们就是来美国是第一辆车，对我们真的意义是蛮大的。我开车学车也是这辆车，老公开车也是这辆车，儿子学车都是这辆车，就是靠这辆车，儿子上学，儿子去哪里学，我们出去家人玩，上班做工都是靠这辆车。我每天开车都听希望之声的节目，它对我们华人真的是很大的帮助，所以我想捐给希望之声。捐车是支持希望之声最好的方式之一，让您得到优质的服务，同时不用再烦恼修理和卖掉老车，也可以得到一笔免税退款。捐车热线408-596-3666 408-596-3666，我们也接受直接捐款。
你正喺度收聽嘅係96.9希望之聲三藩市屋崙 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無論你係宗教團體、學校、非營利組織，亦或係律師、會計師、理財專家，或者係廣播愛好者，我哋為你提供大範圍接觸公眾嘅黃金廣播時段。有意者請電415-935-1898，或者電郵至 editor@bayvoice.net。新鮮事，學做新菜式，歡迎收聽金石良言。我係梁師傅，阿玲冇聲啊？唔係，我哋石頭咧頭先要忘記咗開麥啊，所以我都等緊佢再重新講過啦。好，聽眾朋友，大家而家聽緊嗰個咧係我哋金石良言嗰個節目，咁啊咧我係阿玲，我係梁師傅，我係石頭。好，頭先咧我哋都係同大家傾啊，喺尋日咧我哋就係有關上初中學生排嗰個保險套呢一件事咧，咁喺教育局嗰度咧喺全票已經通過咗佢嗰個局長嗰個提案嘅。雖然咧好多華人家長咧都去到嗰個會議嗰度，亦都去抗議，但係咧都獲咗個通過。咁啊頭先咧我哋亦都講過話，之前咧阿 Lin 其實喺教育節目裏邊咧係就嗰個因為嗰個性侵嗰個案件嗰個性侵嗰個案件採訪咗我哋中西兩方嗰個教育專家同埋心理學專家，有關呢就喺小童嗰個學生嗰個性教育呢啲方面嘅。我哋亦都提到咧，咁阿 Lin 亦都提到中西方嗰個專家咧，佢哋嗰個觀點咧，同埋啲方法咧，即係亦都有少少唔同嘅。呢個你應該係同我哋嗰個文化有少少關係。咁我哋知道咧，睇一睇我哋自己喺屋企爸爸媽媽嗰種相處嗰種方式啦，係咪？爸爸媽媽咧都係中國人都講啦，相敬如賓。相敬如賓，係就係你都唔會提到喺中國家庭裏邊啲爸爸媽媽喺啲細路仔面前咧，好親密咁好似好親密，或者係kiss 啊，嗰種擁抱啊，或者咩啊，可能都會少少都會有。咁特別係而家啦，年輕人啊呢啲行為就會慢慢多啲。但係咧譬如話 kiss 啊，或者咩其他啲更加多男女比較私密嗰啲行動咧，我哋喺屋企裏邊咧，爸爸媽媽都會好注意，唔會喺啲細路仔面前咧咁多嘅，係嘛？但係西方人咧，佢嗰個文化唔係咁樣噶，佢本身咧爸爸媽媽之間咧就好熱情嘅，所以啲小朋友本身咧，佢就喺嗰個環境裏邊咧，咁樣長大嗰時咧，其實西方嗰啲小朋友咧，佢啲學生啊，而家唔係講好細嗰啲小朋友啦，西方嗰啲學生咧，其實佢會對於嗰種男女之間嗰種身體嗰個接觸啊，其實係冇我哋亞洲學生更加好奇嘅，因為佢哋喺細個嗰時同學之間啦，爸爸媽媽之間啦，都好多擁抱啊，同埋佢哋啲本身作為一種禮節咧，佢都有一個，譬如話喺嗰個面上邊有個 kiss 啊，其實佢真係一種禮貌嚟噶。所以喺呢啲方面咧，西方學生咧就冇我哋亞洲學生咁好奇。反而咧係喺嗰個啱啱開始有少少譬如話男女生有少少對異性嗰種感覺初期咧，反而喺啲亞洲學生咧喺呢邊咧，反應咧會比較突出啲嘅，但係咧咁啊，教育專家咧兩邊咧亦都俾咗一啲建議，就係話點樣去幫助啲家長同埋學生咧有呢個性個教育喺呢邊。咁啊西方家嗰個專家咧，佢嗰個建議咧就係喺嗰個學生嘅嗰個小朋友咧好細嗰時，就應該開始俾佢在呢啲身體方面每一個器官，佢有啲咩功能，可以點樣用，都已經可以開始講俾我哋啲小朋友去聽噶啦。
西方嗰個專家嗰個意見就係咁樣噶，冇俾呢啲咧變成咗好似一個唔可以談，然後好似一個好秘密，同埋咧啲小朋友有用好多唔同種方式去探究嗰種嗰樣嘢啦，俾用咗佢好似一個知識咁樣俾啲小朋友知道。但係我哋中國就係就係我哋自己亞洲嗰個華人專家咧。佢咧其實也都係同樣一個意見，就係喺個小朋友喺嗰個同學你自己嗰個仔女年紀好細嗰時，就已經有開始俾佢一啲有步驟嗰啲性教育。咁啊，佢講嗰個有步驟佢嘅咩意思咧？因為我當時都有追過佢啦。咁啊，你係唔係喺年3歲嘅個已經，因為啲小朋友你都同佢講譬如話我哋個手咧係用嚟攞嘢嘅。亦都可以用嚟寫字，我哋個腳咧係用嚟行路嘅。咁樣咧，你如果有去你自己個身體上邊，你譬如話你有去廁所嗰時，你皮皮係用嚟做咩嘅？係咪啊？咁我話，咁你幾時開始要同啲小朋友去講，佢原來仲有另外一個功能嘅？咁啊，唔通喺佢3歲嘅，你都同佢開始講呢個噶嗎？咁啊，我哋亞洲呢邊嗰個專家咧，華人專家咧，佢嗰個意思就話咧，其實咧喺咁細嗰時咧，唔需要用呢一種好似咩都講白咗嗰種方式，因為其實個小朋友喺嗰個年紀係唔懂嘅，唔明嘅，所以咧，但係咧佢話你喺嗰個年紀一定要話俾個小朋友知道，就係呢個器官係非常之 private 私人嘅，咁啊，即係。2種人，一個係爸爸媽媽，另外一個係醫生，可以提到，同埋咧，因為有需要先至可以碰就係 touch 到你啊。咁啊，其他人咧，你亦都唔可以俾其他人去碰，亦都唔可以俾其他人去提。一個係你尊重你自己，另外一個亦都係尊重其他人。好，咁啊，你點樣去同小朋友？你呢個方式，你作為一種原則，你可以咁樣去講俾小朋友知道，係咪？但係呢小朋友你唔係話你講呢個可以做得，呢個做唔得，佢就會聽你哋。你一定要俾一個原因俾佢，佢先至會可以喺嗰個道理上邊完全接受咁樣，佢先至會咁樣去做噶嘛吓。所以咧當時你會有追問過呢個專家，我話咁我哋點樣俾一個小朋友一個好合理嗰個原因？佢哋有咁樣跟住我哋去做，咁啊呢嗰個專家嘢都有講到咧，譬如話我哋身體每一個器官，如果你唔用一種正確一種方式去用嗰時咧，咁啊佢就一定會出事噶啦。譬如話你個手咧去用嚟攞嘢嘅，唔係好似屙橙咁樣去炒餸嘅，咁啊你如果唔咁用嗰時咧，咁啊你個手時要去收咗噶啦。係咪？同埋咧，我哋個手咧去攞嘢嗰時咧，有一個道德嗰個要求，我哋要攞起我哋自己個嘢，唔可以攞其他人個嘢。因為如果你去攞其他人個嘢嗰時，特別係如果係冇得到冇得到其他人嗰個允許嗰時，係咁啊咧，嗰個就唔做攞啦，嗰個就做偷。咁啊，嗰個性質咧就完全變咗。所以我哋身體其他嗰啲器官亦都係一樣，譬如話我哋係屁屁啊，或者係噗噗嗰啲地方咧，佢好 private， 同埋咧，雖然話我哋嗰個器官係俾咗我哋身體裏邊一啲好污糟嗰啲液體啊，或者係固體啊排出我哋嗰個身體之外，但係嗰2個器官咧係要求非常非常之乾淨先得噶。如果你其他人隨便一個人可以去摸一摸啊，碰一碰啊，咁啊。人哋個手係最污糟噶嘛，因為你咩地方都摸噶嘛，咁啊你呢啲污糟嘢啲嘢咧，咁啊帶咗去嗰個地方，咁啊大件事啦！你呢個地方如果發現咗，如果生病咗，咁啊你身體裏邊所有應該排出你哋身體之外嗰啲嘢，咁啊就衝唔到嚟噶啦，或者你會自己會好痛噶啦，咁啊。嗰個時候你如果想屁屁唔俾你屁屁，你都屁屁唔出嚟，你會唔會好難受啊？所以咧，人個身體每一個器官係每一個時候佢要一個正確去運用一個方式嘅。但係咧，我
咁我就問佢啦，我話到咗一個年紀咧，呢啲小朋友就會發現，我呢啲器官原來仲有另外一個用法嘅。咁啊，我哋喺邊一個時候用邊一種方式可以話俾啲小朋友聽咧？咁啊，我哋專家係點樣答嘅咧？我哋俾聽眾朋友休息一下，我哋再翻嚟好冇？好啊！你喺度收聽嘅係 FM 96.9希望之聲廣播電台，係舊金山 Auckland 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唉，我看這輛車真的是開了太多年了，車已經老了，修我看也不值得了，買一輛新車，這輛車就不要了。主人，我是你的愛車，我們倆走過了多少風風雨雨啊！雖然我現在老了，但是我不願意就這樣沉睡下去，永不醒來。哎，您能不能把我捐給希望之聲，讓我用生命的餘暉造福灣區的華人？捐車給希望之聲，造福全灣區的華人。希望之聲捐車熱線408-596-3666，408-596-3666。感謝您的支持，讓我們一起用心托起這個華人的平台。你正喺度收聽嘅係 FM 96.9希望之聲廣播電台，舊金山 Auckland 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你想令到自己嘅生意更上層樓嗎？想令你嘅服務破20萬華人聽眾嗎？今日就打電話俾我哋嘅廣告熱線415-935-1898 415-935-1898，或者係 email 到 editor@bayvoice.net。傾下新鮮事，學做新菜式，歡迎聽金石良言。係又翻嚟金石良言啦，我係石頭，我係梁師傅，我係阿 Ling。哇，今日阿 Ling 真係講咗好多好嘅知識俾我哋嚇，咁我哋可以慢慢聽下，係啊，轉達下因為專家點講嘅先。因為我平時好少聽呢啲即係話題嘅專家嘅講嘅嘢嘅。係。咁今日咧，阿 Ling 講出嚟，我真係未聽過，學咗好多嘢。係咁啊，即係學到唔衰啊，係啊，幾好啊！咁啊，大家都不妨即係可以參考下啦。當然，即係專家講嘅嘢咧，都有佢嘅道理嘅，係嘛？阿 Ling 繼續啦，講啲咩俾我哋聽添啊？因為我呢啲專家咧，其實咧佢哋都係基本上幾十年時間咧，佢唔單單即係話喺本書上邊提到啲咩原則啊，或者咩啊，我啲。絕大部分呢啲專家咧，佢都係喺譬如話啲教育機構啊，頭先我話嗰個華人專家陳延年老師咧，佢都係一個心理學家嚟㗎，同埋佢咧都會俾啲小朋友有啲咩心理疾病啊，佢都係幾十年嗰個臨床經驗嚟㗎，所以呢有時咧，我哋中國人以前咪講嘛，讀萬件書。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行萬里路係啦，就喺你喺嗰個實在嗰個生活當中獲得嗰個經驗咧，佢好實用嘅就唔單單真係理論上邊嘅。咁我當時咧，我都有問到陳延年老師，我話陳老師啊，我哋應該喺邊一個時間同埋用邊一種方式去話俾我哋啲小朋友知道話，呢個器官咧，細嗰時我哋知道係皮皮同埋婆婆用㗎，咁樣。大個之後咧，仲有另外一個用法嘅，應該點樣去教呢個知識咧？同埋咩年紀咧？咁陳老師咧當時就咁樣同我講噶，佢話基本上咧，其實你睇一睇而家啲小朋友，佢幾時開始會有呢個好奇？以前咧講真都就幫埋阿 Ling 啊，我以前長大嗰時咧，可能因為我屋企爸爸媽媽咧，亦都。成個屋企嗰個環境非常之單純，嗰時咧我哋去嗰間學校咧，老師亦都管得好嚴苛嘅，所以咧我哋真係到咗好大，基本上而家早幾年啦，開始會講呢啲男男女女啲事啦。但係有一次啊，真係得我驚啊！我同一個朋友一齊去睇電影。咁啊，我哋兩個咧要埋一個地方等，咁啊佢未來，我哋喺嗰度，喺嗰個一個麥當勞外邊，所以睇到有兩個小學嗰個女仔喺嗰度咧，兩個係傾偈，
咁啊，一個小朋友就話咧，我而家咧個老師咧就安排咗我同另外一個男仔咧坐埋一齊。呢兩個小朋友咧，我估我睇佢嗰個年紀同埋高度啊，應該係3年級、4年級，最多4年級啦，唔會再高過，好晒噶啦。好，咁啊，個小朋友就佢話咧，老師安排咗我同另外一個男仔坐埋一齊，咁啊，佢每日咧都咁啊黐黐埋埋咁樣對我啊，咁啊，另外一個小朋友就話，佢係咪因為我同你坐埋一齊啊，想同你熟習啲啊咁啊？呢個談話其實都幾正常嘅，係咪？咁啊之後咧，另外個女仔咧打翻佢嗰一句咧，就嚇親我啦。佢話完全唔係，佢就諗住同我瞓覺啫。哇！我知啊，當時個腳啊都軟咗啊。我諗住，哇！3年級個小朋友點解可以講出呢啲說話咧？個原因其實我哋睇以前啲小朋友真係到咗可能中學之後，先至係開始有嗰種少少我中意個男仔啊，中意個女仔啊，但係都冇 physical 嘅諗法㗎。即係過咗高中之後啊，同學之間啊，先至會開始牽手啊，或者可能有少少親密嗰啲，先至激發係佢哋一啲身體上邊一啲反應嘅。咁啊，而家3年級啲小朋友啊，都講出佢想同我瞓覺呢啲說話嘅。咁啊，我哋可嚟總結下啦，啲小朋友點解而家咁早咧就已經開始有呢啲諗法噶啦？其實咧好多時候，好多人咧佢就隨便講話呢個人咧係咪屋企爸爸媽媽都未教好佢啊？呢個係有可能。我哋提到喺西方呢個社會，我哋提到點解黑人嗰啲呢啲問題會比較多啊？因為佢本身咧家庭方面咧有一啲譬如家庭教育比較好嘅，每一個民族都會有嘅，但係大部分大面積嚟講咧，我哋提到咧，佢哋啲家庭方面咧，喺呢啲方面教育方面係爭少少嘅，比較寬鬆啦，比較放鬆嘅，係啦。咁啊，但係咧，我哋知道華人家長啊，冇理佢啲家長自己係點樣嘅，佢啲仔女咧，佢係好緊張噶，所以佢成日喺屋企一定會管住啲細路仔嘅。但係咧，而家嗰啲 internet 啊，而家啲互聯網啊，呢個咧家長真係好難去 control 啊！有一次咧，我就喺一個學習嗰個地方，個中心嗰個地方，我都睇到幾個小朋友喺嗰度上網。其實咧，佢哋真係喺 YouTube 上邊咧睇一啲，譬如話跳舞啊，或者講笑啊，或者係啲 funny 啊，就好玩啲嘢啊。但係咧，佢嗰個喺嗰個 search engine 裏邊咧，佢有一啲 related videos， 就係有同你有關係類似嗰啲內容喺嗰度嘅，同埋呢啲內容咧，佢哋就有唔同嗰啲級數嘅，有少少咧就係可能咧就要開始有少少呢啲啦。咁啊啲小朋友咁樣點咗之後咧，佢下一次再 relate 嗰啲 movie 咧，就會更加嚴重。咁啊一卡咧，佢可能就好快啊，佢哋就已經會睇到一啲對啲父母嚟講咧，完全接受唔到嗰啲啦。但係你話呢一種情況，我哋係咪話嗰個小朋友屋企教育唔好啊？其實爸爸媽媽未咁樣教育佢噶。但係你話呢一種情況係咪我哋啲小朋友佢哋嗰個道德非常低下啊？佢其實亦都唔係因為道德低下先至會去睇呢啲嘢嘅，佢真係喺嗰個網上邊瀏覽咁啊去睇到。但係佢睇到之後嗰個後果就非常之嚴重，因為佢睇到之後佢就有呢個好奇心啦。佢一路睇落去嗰時，人呢就好似一個容器咁樣，你裝落去咩，佢就係咩。咁啊呢啲嘢佢睇得多之後，佢可能就想喺自己身邊裏邊啊，睇到其他人嗰時，佢就開始嗰種想象。如果呢個時候身邊啲人咧，可能個程度你仲差過佢嘅，咁啊咧可能就有啲嘢就會發生咯。所以咧當時你個專家亦都同我講咧，我哋都提一提而家啲小朋友對呢啲嘢好奇，大概係個咩年紀？咁喺嗰個年紀咧，我哋就已經要同呢個小朋友咧又開始講，其實我哋呢個器官咧到咗我哋一定年紀嗰時咧，就有其他另外一種用法，但係作為對一個人負責任，一個人同埋對自己嗰個生活身體負責任一個人嚟講，你應該呢個器官另外一種用法咧，一定要超過咗18歲之後。
任何喺18歲之前，如果你咁樣用咗呢個器官咧，對你自己嗰個身體都會造成好大一個傷害嘅。咁啊，呢個專家當時講咧，佢話咧一個咧，你係未話俾呢個小朋友話你完全唔可以喎，因為佢已經提到其他嘢要用噶啦。咁啊喺呢個時候，你比較好一種方式咧，係俾一個時間俾佢。咁啊，佢個小朋友就知道啦。哦，原來係要咁樣件事嘅。但係呢，我都有等到我自己大咗、成熟咗之後，先至去做。咁我咧就可以幫助一個小朋友比較理性咁樣去做。同埋咧有俾一個後果，有話俾呢個小朋友知道。爸爸媽媽亦都係喺邊一個年紀先至要你同姐姐啊，或者如果屋企有其他小朋友嘅，係咪？咁啊，為咗有俾你哋有嘢食。有書讀有嘢可以去玩，咁啊爸爸媽媽咧都要好辛苦，可唔可以出去搵錢係嘛？咁啊你而家如果媽媽今日唔俾嘢俾你食，咁啊你自己可唔可以搵到嘢食啊？如果你自己都搵唔到嘢食，咁啊如果你仲有照顧另外一個小朋友噶，咁啊你覺得你有冇呢個能力啊？咁啊如果你冇噶，咁啊我就話俾你知啦，你呢個器官如果你係太早去用咗，太早用過，咁啊，你就會可能就會要，譬如話，屋企會多個 BB 啦，完全都需要你去照顧噶啦。咁啊，呢種情況下，你諗下，你做唔做得到啊？如果唔噶，咁啊，而家媽媽話俾你聽啦，你呢個器官咧都要等到18歲之後先至可以咁樣用噶。所以咧，我都覺得咧，啲專家咧，佢哋都比較理性咁樣唔單單即係話嚇親佢。引導佢吓，係，但係都非常之好咁樣去引導佢啦。哇！我哋今日嗰個話題咧，用呢個新聞咧，真係講得比較嚴肅咯。但係咧，希望咧同埋啦，呢嘢都相信啦，對我哋啲聽眾朋友嚟講咧，都應該會有收穫噶。咁啊，非常之有教育意義啊！呢一個內容啊，咁啊，拎啦，接住落嚟嘅話咧，會希望佢講多啲啦，因為佢做咗幾個好好嘅節目咁啊，接觸咗好多專家，咁啊，我哋聽眾朋友咧都可以喺唔同嘅方面咧，都會提高咗呢個唔同嘅角度去理解呢件事情，了解多啲，係啦。好，我都有少少建議咧，即係我哋家長咧都唔能夠即係話輕視呢一個責任咧。家庭教育咧都係好重要，雖然話大部分時間咧都係喺學校好少時間喺屋企。咁我哋更加係咪要珍惜喺屋企嗰段時間，嚟同佢即係大家談下心了解多啲你嘅仔女佢嘅生活情況，喺學校嘅情況，或者佢發生咗啲乜嘢嘢，幫佢解決。咁咧呢個其實就係喺我哋食晚飯嘅時間啦。係啦。晚飯時間咧，當然盡量咧就係能夠父母同埋佢哋一齊食飯啦。同埋食飯嘅時間唔好開電視，乜都唔好。就係即係一路喺個食飯台嗰度食飯傾偈，係講翻你喺學校今日發生嘅嘢。係啦，梁師傅，你而家俾嗰個建議啊，真係俾得好好啊！因為其實小朋友喺佢年紀細嗰時咧，佢好中意同媽咪爹哋傾偈嘅，所以好多嘢咧，其實你同你個小朋友傾偈嗰時，你都已經知道噶啦。好多時候都係因為我哋忽略咗啫，冇錯。好，俾我哋聽眾朋友都休息一陣，我哋遲啲翻嚟。你正喺度收聽嘅係 FM 96.9希望之聲廣播電台，係舊金山、Auckland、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你正喺度收聽嘅係96.9希望之聲三藩市 Auckland Berkeley 唯一嘅華語 FM 電台。無論你係宗教團體、學校、非營利組織，亦或係律師、會計師、理財專家，或者係廣播愛好者，我哋為你提供大範圍接觸公眾嘅黃金廣播時段。有意者請電415-935-1898，或者係電郵至 editor@bayvoice.net。Hi Susan， 你買一架新車啊？係啊，睇下我部新車靚唔靚？咁原來嗰架呢？捐咗俾希望之星啦。哦，捐咗俾希望之星，點解啊？因為我中意希望之星啊嘛，佢哋係非盈利嘅電台，將車捐俾佢哋，又省心又退稅，仲支持公益媒體添，一舉多得啊！講得啱，我亦都要支持一下。咁就打俾408-596-3666，佢哋可以快速取車。好嘅，我而家就打電話408-596-3666 408-596-3666，傾下新鮮事，
學做新菜式。歡迎收聽金石良言。係又到咗我哋最後一節嘅金石良言節目啦！我係石頭，我係梁師傅，我係阿 Ling。哎呀嗱，大家咧學到好多即係呢個性教育嘅專家嘅意見啊！唔係阿 Ling 阿 Ling 都即係俾專家嗰啲意見咧喺呢度咧，再話俾我哋啲聽眾朋友知道下。冇錯，阿 Ling 嘅專家嘅專家啊，係好 OK。咁咧，阿 Ling 會繼續再遲啲同大家講更多嘅，希望大家都了解。因為咧呢一個問題咧，其實即係每一日都會有發生嘅，係咪？係啊。你就講我哋出生率啦嚇，每一分鐘可能都有 BB 出生嘅，係啊。所以咧呢個問題就係每一分鐘都會有新嘅事情發生。咁啊，今日我唔講呢啲啦，我而家講菜啦。係啊係啊。聽日咧，聽日教你做乜乜嘢啊？嗱。咁啊，教咗甜品咧，又教咗個燕窩啦。咁我哋唔係餐餐食燕窩噶嘛，邊有咁奢華？粉絲，梁師傅講粉絲。今日唔講粉絲，留翻俾阿石頭講啦。佢粉絲食粉絲嘅經驗豐富啊！佢粉絲專家嚟嘅。等佢到時教下我哋整粉絲啊！梁師傅有好多粉絲喎。係啊係啊，嗰啲粉絲唔同嗰啲粉絲。咁聽日咧嗱，我教翻大家。過咗年啦，都係正常翻啦，恢復翻正常生活啦。咁咧，我哋要食翻一啲普通嘅家常菜啦。又要有少少健康噶啦。嗱，咁咧，我聽日會教大家做咩啊？用呢個牛蒡啊！牛蒡嚟做菜。牛蒡，阿玲，你知唔知佢個功效係點嘅？我都唔知道嗰個牛蒡係咩功效。以前咧，我都以為你個牛蒡你一定喺牛身上孭一個係。之後咧，我上個禮拜同我一個同事一齊去唐人街嗰度買菜。咁之後咧就睇到牛蒡。之後咧我話呢度唔係買菜嘅地方咩？未睇到買肉喎，點解會有牛蒡？之後睇到原來佢係好長好長一條一條嗰種。同埋咧，佢嗰個顏色咧，其實睇起嚟咧，就覺得好似係要少少啡啡地咁啊！啡啡地係啦，啡啡地嗰個顏色咁樣係啊。但係佢有咩功效啊？功效聽日我先話俾你聽。OK，因為我哋時間冇多啊。聽日我哋用牛蒡嚟做一個菜，就係加咗呢個西芹啦。COC 入邊其中一個西芹同埋紅蘿蔔。好嚟炒一個肉片嘅。炒肉片。肉片咧就係豬肉片。用豬肉嚟做嘅瘦肉炒肉片，好咁好簡單嘅菜，但係咧非常之營養價值高啊！係健康菜嚟嘅。你梁師傅，你講下嗰個分量啊？如果你買嗰時，你買得太多。係冇錯嗱，牛蒡咧有陣時你去超級市場買咧，佢逼你買一紮咧就3條嘅。但係唐埠咧就唔緊要，買一條佢都賣俾你。咁一條大約咧就我哋4安士都夠噶啦。OK。所以咧你求其買一條大約尺零到長嗰啲咧就已經夠噶啦。OK。咁啊，仲有一啲西芹啦，西芹你淨係俾大約係2-3，即係搣出嚟2-3條到啦。OK。2-3條。紅蘿蔔咧就紅蘿蔔就半條到就夠噶啦。紅蘿蔔唔多。唔多，因為呢個好嚟就撞一個色嘅啫。OK。好，咁啊，仲有咧就係呢個瘦肉啊。我哋用就係買全瘦嘅瘦肉啊，唔好買豬腩肉啊。OK。係瘦肉咧，我哋用8個安士。OK。咁仲有準備少少呢個薑啊、蒜啊，就係咁啦。調味汁液咧，屋企實有噶啦。蠔油糖、粟粉就係嗰啲咁嘅情形嘅啫。OK。再咪落係雞湯都唔使噶啦。因為我哋到時咧嗰啲煮完牛蒡嗰啲水咧，可以攞翻嚟要炒菜。好啊，所以好健康嘅。OK， 好。咁啊，具體嗰啲做法咧，同埋有啲咩功效咧，我哋都留低俾留翻聽日先講，好嘛？係冇錯啦。梁師傅，我同你同事同講一件事啊，有咩咁大事？好大件事啊！係咩？近排咧，咁我唔係做咗嗰個節目之後，廣東話嗰講得多嘛。其實我自己咧都覺得我一路都喺進步緊嘅。但係咧，我哋嗰個老細咧就對我咧唔停咁啊，嗰個期望咧就唔停咁啊升級。咁啊咧。開始佢都好開心啊，覺得哇呢好得意啊！之後咧佢嗰個期望高咗之後咧，佢就開始覺得我個水平唔夠噶啦。咁啊咧佢而家有個諗法咧，好似想
翻我去嗰個講廣東話嘅國家去講，去嗰度學一段時間喎。所以咧，中國啊，中國或者係香港啊，我係由香港嚟噶。佢係所以咧，因為我哋知道6月份咧，每月份6月份咧，香港咧好多嘢發生噶嘛。一般嚟講，6月4號嗰個六四集會啊，同埋7·1咧喺嗰個香港回歸嗰個遊行嘛，係所以嗰段時間咧都要發生噶嘛，所以咧佢咧今年咧就想我哋自己喺呢邊咧都有我哋自己咧，我哋係其實喺嗰度都有記者嘅，但係咧佢都想換呢個藉口咧，就想生我翻去一陣咧，去學多啲廣東話咧，咁啊比較正統啲嘅廣東話。佢有呢個諗法啦，但係梁師傅咧，你哋一定有諗辦法留低我喺呢度啊！嗰個時間啊，香港好熱嘅。我知道香港係好熱，不過唔緊要啦。你嗰啲防曬技術咧就哎呦，今日仲未講喎，係咪？今日冇講，不過都唔夠時間俾你講，聽日講啊。係啊係啊。你嗰啲防曬嘅技術咧就已經係即係去到頂點㗎啦。係啦，一啲都唔會曬親你。不過熱咧係好難受嘅。係啊係啊。因為尤其是如果你話做記者出街採訪啊，你冇得避嘅。如果喺辦公室，你話喺錄音室做嘢咧，仲 OK，有冷氣。一出街咧，好熱嘅，即刻嗰件衫咧就濕晒㗎啦。啊死啦，石頭啊！其實我依家講呢件事俾你兩個知道咧，其實係希望梁師傅可以教多幾句俚語啊、廣東話俾我，咁我就唔使走啦。但係梁師傅依家你就安慰我走都冇關係，我兩個完全唔係一個頻道上邊。因為咧，梁師傅你教多我兩句俚語啦。我教多你兩句俚語啊！嗱，呢句啱你㗎啦。哦，嗱你。第一，你唔好辜負咗我哋老闆嘅一片好心啊！佢想你學好啲廣東話翻嚟咧，仲做多啲廣東話節目啊！佢有呢個諗法噶咩？佢唔會發脾我出去嘅咩？喂，呢個機會好難得嘅喎，唔係個人有嘅喎。你睇我哋台好多靚女同事啊，點解佢唔揾專登又要揾你咧？因為我最靚嘛。哦，原來你最靚。OK，嗱，咁你咧就真係要珍惜呢個機會啦。如果唔係咧，就蘇州過後冇艇搭噶啦。蘇州過後冇艇搭係咪？我知啊。我食知啦，知噶啦，呢個廣州通嚟噶嘛？係啊，蘇州係咪中國一個城市嚟？係啊係啊，蘇州過後冇艇搭，冇艇，艇咧就係爬艇嗰啲啊。我冇艇得，嗰個意思就係話你過咗呢個村冇呢個店噶啦。你過咗蘇州，因為蘇州以前咧可能係咩一個可以停船嗰個碼頭嚟噶，所以如果你喺嗰度如果唔停咧，咁啊後邊嗰啲水路上邊咧就冇可以停船嗰個地方啦。係咪要少少嗰個意思啊？阿石頭你啊？唔係停船，其實就係你啱先講得冇錯，就話過咗呢個村就冇咗嗰個點啦。係啦，即係。蘇州嗰度咧就啱好就係即係打個比方啦，啱好就係喺呢度噶啦。如果一過咗去之後就冇機會噶啦。哦，即係好似你住店一樣啊嘛，嗰個客棧就得一間啦，喺前邊可能就100里之後先有咁你。哦，我知道啦，我知道啦，因為蘇州嗰度咧好山好水，以前人要講咧，蘇州嗰度靚女多，係啦，所以咧佢點解唔講廣州過咗之後冇停得咧？佢就講蘇州咧，就因為蘇州嗰度咧嗰時即係小橋流水，係咪好靚一個地方嘅？所以過咗呢個村咧就冇呢個店噶啦。嗰個廣東話係蘇州過後冇艇搭，冇艇搭，冇艇搭，即係搭咧，即係乘坐嗰個艇仔咁解。嗰個搭係咩搭？搭車搭船，搭車個搭，停咧就可以停喺嗰度。艇即係船啊！哦，冇艇搭，冇艇搭咗啦，即係冇船咗啦，冇船咗啦。咁咧嗱。你都講咗啦，蘇州咧就係好多嗰啲好靚嘅嗰啲河流仔啊，係嘛？蘇州河邊啊，係嘛？嗰首歌好好聽啊，好好聽啊，係咯。咁咧就所以咧，蘇州好多嗰啲即係小河啊、小橋流水啊咁樣嘅，所以咧佢哋通常就係用呢個小艇咧去做呢個即係交通工具嘅。咁過咗蘇州咧就冇呢啲咁嘅環境咯喎，一係出海。
一係咧就係啲即係比較闊嘅河流啦。哦，嗰啲咁大嘅河流，你撐個艇仔出去 ，OK，係咪實反艇啦？係啦係啦係啦。所以你話咧，你喺呢度唔坐艇咧，過咗呢度你就冇艇就冇艇坐㗎啦。係啦，即係唔好錯失呢個機會啊！明白。好，如果真係有呢個機會咧，如果真係有嘅，咁阿玲知道㗎啦，就會抓住㗎啦。好，咁喺呢度咧都嗰個蘇州河邊就冇得聽㗎啦，送另外一首歌俾大家聽下，好冇？我睇下聽唔聽到啦，蘇州河邊呢首歌啊！好啊，咁啊，同埋咧喺呢度咧，我哋亦都有同我哋聽眾朋友 say goodbye 啦。我哋係咪太開心，基本上都忘記咗呢 part 啦，係咩？係啊，好啊，聽到阿石頭啦，當堂即係心花怒放。咦，蘇州唔通有靚女？都係一個喎。你過咗蘇州冇靚女睇啦，係啊，睇靚女就喺度啦，抓緊時間啊，係咯，好似阿玲講話冇點解唔喺廣州啊？就講蘇州係嘛？好，喺呢度同我哋聽眾朋友 say goodbye 啦，好啦，拜拜，拜拜。